花生當飯食，我哋最積極啊 ！HK Peanut Butter 好特別，我係蕭若元。路遙知馬力，日久見人心，破迷信，講真話。逢星期四晚9點半至11點，陶君行大軍閥。好啦，翻嚟禮拜四嘅大軍閥啦。頭先我哋播蕭生嘅 jingle 啦，咁啊，即係其實都有寓意嘅。我哋稍後咧都會講下蕭生嘅，係咩？你又想講啊？蕭咩啊？吹蕭。唔係，今次唔係吹簫，今次有啲相反嘅意見。蕭生嚇，咁啊，即係嗱，咁啊，即係一個禮拜翻嚟啦。我哋講緊台務先啦。嗱，即係其實禮拜一嘅時候咧，即係院長都講過啦。咁我哋而家咧嗰個網頁咧，就其實即係已經 run 緊啦，係嘛？即係其實而家嘅即係聽到大家嘅一啲聲音，係嘛？即係點樣去即係 download 啊即係各種各樣問題，即係好多問題，係好撚多問題，即係煩到大家真係唔好意思，即係又有 MP3 有 MP4 不嬲都有噶啦，以前都有噶啦。MP4 咧就比較細個 file，唔係 M4A， 係咪 M4A 就比較細，就易 download。咁啊，即係 size 就比較細啲。咁啊，但係咧就其實即係如果你話即係有咩即係大問題嘅話咧，嗱，香港網台 app 咧就最簡單嘅啦。即係當我哋即係有咩倒寫史啊，係嘛，即係直播啊，你入唔到 chat room 啊，即係香港網台 app 就幫到你啦。不過咧就你入我哋個網頁就最好啦，就最好啦，就 kick 到呢一個廣告啊嘛。呢個緊要啦，呢個係咪？我哋又唔收課金嘅，但係我哋又光明磊落噶嘛。係嘛？即係我哋冇錢，喂，我哋溫落去又真係好困難，係嘛？係啊，喂，大佬，我頂唔到耐，我頂唔到耐嘅啦，燈油火蠟都要啦，係咪先？會真係 value per CPA limited 呈現嘅，全部找晒數啊，大佬真係仆街啊，已經係找到好多嘅，所以好緊要，即係嗱，大家網友即係得閒幫手，即係去多啲新網頁，就 click 多啲廣告咁樣樣。不過唔好 click 咁多，大佬，人哋會即係調查你亂 click 㗎，大佬係嘛？唔係，即係有興趣 click 落去啦，咁樣。唔係，你應該聽啲廣告效果嘅説話。係咪嚇？佢可能有啲修身啊，係咪有啲咩課程介紹啊？可能係普羅政治去睇下咯。係咁，另外一樣嘢咧，嗱，其實我哋自己本身個網咧，即係亦都有啲改革啦，而家加咗好多唔同嘅元素落去啦。咁如果你見到即係而家咧，就開始我哋會寫自己啲文章嘅，係嘛？嗱，最 update 嚟講，阿龍就寫一篇文啦，係咪？有冇課金啊？寫完之後唔使課金啦，係嘛？課金多啲廣告噶啦。但係就有即係目前為止咧，阿龍寫一篇文咧，未寫阿龍個名，我之後會補翻。咁啊，有77個 like 啦，咁樣樣可能你寫阿龍個名之後仲多 like 喎。係可能係咁啊，即係成日政改報告明修棧道，功能組別暗度陳倉，話呢啲全部都係老邪嗰啲4字詞語嚟嘅，屌係咩？係咩？竟然會係咁？暗度陳倉呢啲唔係老邪嗰啲，哇！呢啲傳統詞語嚟嘅，呢個題係佢係揾咗阿龍寫嘅，證明你熱狗啊！一定屌你真係，佢有文學修養啫。咁啊，即係嗱，下個禮拜開始啦。嗱，其實我哋自己本身有自己嘅 email address，咁遲啲即係啲網友咧，即係有興趣或者有心嘅話咧，即係多支持花生台啦，就寫啲文過嚟。係咁啊，我哋自己咧，我哋稿費幾多啊？公過私人媒體，公過呢個獨立媒體咁啊。係啊，我哋就稿費嘅方面咧，遲啲可能有另外一套嘅金幣形式，即係獎勵下啲網友啦，咁樣樣嚇。咁就呢個總之嗰種都係 medium of exchange 係啦，係好啦。咁啊就另外一樣嘢啦，我哋呢個公佈嘅就係其實呢個雲端起義咧就暫過一段落啦嚇。咁啊即係取而代之嘅咧，嗱我哋有新節目啊，咦？有啲咩新嘢啊？有咩新節目有女喎？而即係呢個節目邊個牽頭咧？就係金英牽頭嘅。咁果然係社運男神。今次仲犀利，一話做節目就幾多女主持，就一拖二。咁啊，遲啲仲可能有其他女咧，就做下替換咁樣樣。女士係啦，女啦係。所以即係喂，唔係喎，即係以我認識係嘛，即係嘅金英。
金英佢勇武抄牌終於有效果啦。左膠雖然左膠，喂，但係左膠呢個女都有啲都得㗎，其實。其實咧，佢喺溝女嘅問題上邊咧，我了解嘅金英咧，就係幼撚嚟嘅，係咩？係咩？誒，梗係啦。點幼撚法咧？即係你揀嗰啲係即係身材最好，即係外形最似得樣嘅。你食過啫，係即係我講金英啊，唔係我之後話我金英食過啫，係啦。咁所以咧，基本上佢唔係左膠嚟㗎，喺溝女嘅問題上邊。但係佢溝女嘅問題上邊喺左膠咧，就係即係人平等㗎嘛。係啊，佢嘅樣好啊，都冇所謂。但係每個人都有選擇嘅權利，點都冇所謂，係咪？係最緊要即係品性善良，心理善良咁。咪最緊要一樣嘢，金英係 available 噶嘛，仲係 always available 係嘛？連喺個 Facebook status 裏邊都唔會寫 in a complicated relationship。即係其實佢應該係寫 complicated 嘅。不過佢就通常就寫 available 咁樣，或者係 single 咁樣，就喺度呃人個風場，咁佢做個時事節目算啦，係啊，冇所謂。嗱就 fit 翻我哋即係禮拜三，我哋而家個禮拜三咧原有嘅就係呢個搏擊會啦。咁搏擊會咧就因為阿當拿就要即係上堂，咁啊就要就轉到禮拜一。係啦，咁就exactly 咧，即係其實取代即係呢個雲端起義嘅時段就係搏擊會嘅，咁就星期一嘅金英咧就個節目咧個新節目嘅名咧都改好埋噶啦，叫還看金英咁樣樣，犀利喎！即係我哋花生台嘅政治立場我哋嘅政策取向都係還看金英，咁好啦，咁就係啦，大家就多多支持啦，咁樣樣。喂，咁好啦，入正題啦。就其實即係呢個禮拜啦，即係個即係嘅焦點啦，第一頭號焦點啊，梗係黃之鋒啦，係咪先？因為佢啲成績嘅問題就讀咗成大副學士啊嘛，即係成大做咗你師弟啊？係做咗師弟，因為你嗰陣時候都係副學士嘅。係啊，我 exactly 都係副學士。但係其實嗱，有啲人咧就話咧副學士咧，哇！屌你揾笨嘅，阿老邪咧淨咁講添。副學士揾笨嘅，屌你留喺屋企讀書啦，自己讀書啦，自己自學啦，咁 Q 樣喎。大佬，你仲係前目啊？你前目就話自修就成為國學大師啊，大佬！即係呢個就比較新穎嘅觀點啊，大佬，即係好似即係之前即係有啲非常家長話，點你話？咁嗰陣時候啲人唔應該去呢個珠海書院讀佢嗰個唔知乜鬼文憑噶？佢咁個邏輯，佢嗰個新聞及傳播，唔係。但係嗰陣時候你唔知我哋僆仔嘅年代啊，即係。係好唔會揀，對唔住啊！即係我唔係得罪珠海嘅同學啦，即係唔會揀，即係少揀㗎，係嘛？即係除非不如你揀去台灣讀書好過啦。即係因為而家咧香港嘅僑生係有優惠㗎嘛，係啊，即係台灣大學或者係即係政治大學嗰啲咧就係有數㗎嘛，係啊，你點會揀佢走去珠海嘅啫？喂，如果你個 logic 啊嗱，唔係我 logic 嚟㗎，係嘛？成大嘅副學士，你叫佢唔好讀學掂啊嘛？咁點解珠海嘅當年嘅新聞及傳播學系你又要讀咧？咁樣係咪先？係咪？喂，老實講，讀書就唔係為咗未來嘅發展問題，係啊，係咪？你即係改變你嗰個知識改變命運係咯，係咪先？亦都唔係知識改變命運嗰個問題，呢啲係好右派嘅邏輯嚟啫喎。嗱，以過來人身份啦，我講一講啦。嗱，你事實上副學士咧有冇用嘅先 ，Anthony？嗱，你話有冇用咧？其實講真，而家係副學士只係一個名嚟嘅啫。係。但係如果你話你要回應翻嗰個市場，尤其 labour market 嘅需求嚟講咧，喂，你自己本身佢嗰啲即係好多副學士，即係其實大部分嘅副學士都係即係自負盈虧啊嘛。係要自己即係揾錢噶嘛。喂，咁變咗就係話嗰啲人，喂，其實你要讀呢樣嘢，佢自己本身都有個出發點，就係話，喂，出到嚟有冇人請先？啱唔啱先？咁你有冇人請啊？你喂，你做咗花生台咯？你唔會見到有啲副學士係話要讀 philo 噶嘛？唔會話讀哲學、神學係副學士咁樣噶嘛？你唔會見到呢啲乜嘢噶嘛？即係或者你唔會見到啲歷史系嘅副學士咁樣噶嘛？全部都係揾食科嚟。而家啲副學士其實係好 Q 多揾食科啊嘛，尤其係 business admin 噶嘛，其實係 ABA 咁樣噶嘛。唔係，我就想問一個問題，其實佢哋讀完呢一個副學士接唔接到佢 bachelor 㗎？嗱，其實咁樣，我聽人講話得2成到嘅啫噃，未必有2成添，未必有2成。但係所謂嘅大學嘅學位咧，其實就係政府資助學位啊嘛。係啦，政府資助學位就係其實而家我哋即係就係嗰呢2成啦。係啦，就係即係其實係即係升讀翻原有即係其實即係你考得好入翻去嗰啲咁嘅 degree 學位，咁變咗。但係如果你話即係有心要讀翻一個 degree，即係叫做係 recognize 嘅 degree。其實係可以100% 入到，即係讀到大學都得嘅。
但係只不過其實嗰啲學位咧，就全 Q 部咧，都係即係個市場佢自己自負盈虧咁解嘅啫。一年幾多錢啊？10幾一廿萬。年其實喂，即係嗱，豐儉由人。你話即係可能即係話你話嗰啲咩 Ivy 啊，佢自己本身都有辦嗰啲即係degree 啊嘛。如果 degree 其實係嗰啲 top up degree， 係其實嗰啲咩外國大學啊嚟香港揾錢嗰啲 degree，即係合作搞嗰啲鍾樹根嗰隻啊 ，London South Bank 嗰啲啊，哇！嗰啲排名好 Q 低喎，唔加你。Ivy 有，恒商都有嘅，即係嗰啲學位嚟嘅。喂，但係我作為一個 employer，有時我都會望下咧，你即係邊度畢業㗎嘛？係啊。咁你咩 London South Bank 咁，我一睇即係英國排名都可能係100幾200嘅。係咁我美嗰扎咯，我打個折扣喎，係嘛，即係我亦都唔會俾咁高人工，我都會試下你，甚至乎即係最後嘅結果就係唔會請你。阿土你一句到位啦，屌你一句就 KO 咗呢個話題啦。係嗱，喂，問題就係話，其實你對頭來你都要面對個市場噶嘛。係，即係講真，你唔係你 even 你係全民讀大學都好，喂，你嗰啲即係其實叫做僱主佢自己本身有判斷力噶嘛。喂，如果你係大學學名，即係其實你係外國大學學名係掛名嘅，即係你俾張 cert 你嘅，喂，你首先要問佢邊度讀嘅先啦。你唔知我試過一次啊，即係孤恩其名啦。係，我請過一個澳洲咧有2個學位嘅人翻嚟。係啊，雙學位有 commercial accounting、RPK。我同事話：喂，我好懷疑，咁佢知唔知咩叫 debit 同 credit？ 係咁得意嘅，點解會帶佢呢科嘅？屌，佢入錯晒數，咁我 PK 啦。佢係咪讀呢科啫？係啊，咁你雙學位嘛？佢讀完3年 accounting 喺澳洲，跟住再讀完呢個 commerce 喺澳洲度讀。係啊，我又好掂咯 PK。係咪咩 ANU 嗰扎？唉，我唔知啊，總之就係即係搞到我一副都係。唔係 ANU 係名牌嚟㗎，ANU 係超級名牌嚟㗎，係啊，佢應該唔係嗰啲嚟㗎啦，即係澳洲咩烏朗江嗰啲係嘛？幾級烏朗江唔係太差，我有個 friend 本來嗰陣時候爭啲讀烏朗江啦，咁佢係4星嘅，5星就係 Sydney 啊、Melbourne 啊同埋即係 ANU 嗰啲咁樣，佢我諗佢3到4星咁上下。喂，大佬你點畢業㗎？大佬 debit credit 你都唔識，喂大佬你 major accounting 喎，大佬你都唔識，喂我唔係 major accounting 㗎喎，喂點搞到我一副都係咯？喂，所以其實呢啲咁樣嘅所謂嘅咩大學乜嘢嘅成績，同你真正出嚟嘅 work performance 係完全不成正比。我話俾你聽，一定係不成正比。係你寧願即係以前我哋叫 IT 啦，嗰啲人咧可能就係仲係務實踏實好多。係啊，因為佢知道自己唔係嗰個 level 嘅時候咧，佢對自己期望冇咁高啊嘛。專科學校走出嚟嗰一隻係啊，唔係同埋問題就係話咧，其實呢啲咁嘅大學學位咧，唔係當然你可以100% 全部讀挑晒都得，因為你會覺得就係話掘頭進士啊嘛，即係所謂掘頭進士，你唔讀落去唔得啊嘛。喂，如果你自己本身你個 final 嘅 degree 學位係一個副學士嚟嘅話，喂，你覺得你自己本身嘅學業人生係唔完整噶嘛，所以你死都會讀埋一個啊嘛，就好似你頭先講嗰類嘅學位咁樣樣啦。但係問題就係話呢類學位又好 Q 貴啊嘛，係5至7萬不等1年啊嘛。係啊，喂，但係問題就係話你5至7萬都 reasonable，如果你話10幾萬就誇張少少。1年喎，你即係你讀完之後2年，你如果你話10幾萬，你2個4你起碼2年嚟計，你喂你10幾萬喎，啱啱先？喂，你但係問題就係話你嘅認受性，可能你自己本身你比呢個即係你傳統嘅即係最差嘅大學仲要低啊嘛，嗰個 recognition 啊。但係真係老細請人嘅時候咧，都唔單止係睇嗰間大學嘅排名，同埋你嗰個 GPA 嘅成績係乜嘢，都要睇你點樣 present 㗎。即係好簡單啫嘛，你有冇遲到？係啊，你會唔會即係 make 咗 appointment 之後，你哋自己 miss 咗？係嘛？見到你嘅時候，你衣着係點樣？你 presentation 係點樣？呢個真係關鍵。雖然我就好怕見人㗎啦，已經係咪？因為啲人見到我都係嚇死喎！屌我而家嚟見社民連定見你嘅會計師樓咁樣㗎嘛？咁但係我覺得今次咧，黃之鋒甚至乎係周庭嗰個 case 咧，其實個核心都唔係呢一度啊，而係社會上咧係宣傳一個信息，就係你搞社會運動、政治運動、民主運動嘅話咧，你啲學業成績就唔係好得嘅。係，所以你 D100咪會做嗰啲咁樣嘅改圖呃 like 出嚟咯。哇！我見完之後，嗱我周庭嗰啲咧就即係話佢係一個咩即係呢個學運女神係嘛？就話佢就係話，唉呢個故事咧話俾我哋聽，證明咧就係學運咧就唔等於咧搞學運咧就唔等於成績會差嘅，亦都可以好優異嘅。嗱 like 即係你祝福佢嘅就 like and share 啦咁樣樣。我啲完全呃 like 嘅啫，咁不嬲都係咁噶啦，大佬啊！所以我哋遲啲要發展呢個台務都可能要考慮下搞。喂，但係即係如果搞學運，
你能夠即係成績好嘅咧，我都冇見到好多。係啊，即係例如話我自己個人嘅經驗啦，嗱，我所以嗰陣時候冇 defer 嘅，我冇 defer。咁我最後嗰個 degree 嗰個 result 應該係second low 嘅。咁但係我都覺得係即係嗰度個關嘅，因為點解 third on 就好撚大鑊噶嘛。係咯，係一件好大鑊一件事嚟嘅。又唔係咁講喎，徐立之都係 third on 嘅啫喎。係咩？徐立之呢個係啊，徐立之 third on 㗎，跟住去到美國嗰邊先至攞到 PhD。仲有 Martin Lee 當年好似係 bare pass 嘅啫，係嘛？係啊，何俊仁都係 third on 嘅，我聽講過。因為點解咧？何俊仁當年咧搞即係港大學生會啊嘛，都係 third on 出嚟嘅。阿黃霑都係啦，你要講呢啲。喂，但係黃霑偏你真係認真搞學運嘅人咧，除非你係天才，係嘛？咁係唔可能有一個好嘅成績，一目十行嗰啲。喂，你好似當年我哋讀一個 course 3個 credits， 我大部分係點樣上嘅咧？係點樣？12堂 lectures 噶嘛，12堂 tutorials 係咪？係啊。我除咗第一堂嘅 lecture 我又上，因為點解攞到個即係 syllabus 啊嘛，跟住嗰11堂都唔上噶啦。跟住咧12堂嘅 tutorial 咧。我只係上我負責 present 個堂，所以我都係，唔係但我冇你咁誇張，因為我哋即係 City 嗰陣時係嘛，係啊，即係上跳拖其實係有 take attendance 啫。唔係我嗰個年代就因為可能俾我做壞咗姿勢啊，所以後期就 take attendance 啊嘛。即係前人做壞事就後人遭殃啊。係啦，咁嗰陣時候我 argument 咧都好好嘅，屌我話大佬啊，我嚟俾錢交學費，不過我中意上就上啊，大佬，係咪？你認為你 assess 咗我成績考得掂咪得咯？但係你要做個負責任嘅學生，你都要上去。唔係我俾面你就上啦，我唔俾，即係我太忙，我唔俾面你咪唔上咯，咁好簡單嘅道理啫。咁我又唔係要求高，係嘛？我嗰陣時都冇諗住即係要去 Ivy League 繼續讀書，咁我都係即係全職搞學運嘅啫嘛，大佬。喂，所以啲人話學運同埋個學業，咁今次黃之鋒嗰個成績係咪對好多人嚟講係一個打擊咧？咁樣？咁呢個係一個疑問嚟。打咩擊？嗱，其實講真，嗱，你講到呢一點咧，我真係幾興嘅。老實講，咪即係其實你等於，即係你自己本身你就覺得就係話，你自己內心裏面有個答案啊嘛。你搞學運，你其實你自己本身你自己就覺得佢就話係嘛，即係應該要有咁嘅學業成績，有咁嘅學位，你要兼顧到自己學業，你先至好出嚟搞學運啊嘛。你講阿心純喺度啊嘛，學而優則仕。係咯，嗰啲咁嘅傳統嘅觀點，但係咁講樣啊嘛。但係咁講喎，喂，你見到而家嗰啲咁嘅咩嗰啲五星星狀元咧，走出嚟，喂，講啲乜嘢嘢啫？喂，咪就係一講到啲敏感問題，學校唔俾答咯。喂，應該係會咁啊！唉，即係呢啲所謂啲人講嘅高分低能咧，佢係咁噶嘛？喂，我嗰日喺阿譚嘅節目都講得好清楚咯。喂，考試係咩意思啫？而家我 set 張試卷俾你，你跟我答案講出嚟。即使你話嗰啲幾有critical thinking 嘅，即係通識科都好啦。喂，你估我阿譚嗰啲去考，點咪全部撲晒街翻嚟咯？因為你有 critical thinking 啊嘛，可以由條題目可以 challenge 你啊。係啊。如果我真係認真答嘅時候，你根本係問撚錯咗問題。所以陶傑當年佢咪試考，咪即係撲個街咯嘛。唔係陶傑嗰啲一定撲街嘅。第一，喂，陶傑點解識考通識先？個陶傑讀咩嘅啫？佢係 Warwick。即係英國文學咯，咁Warwick排名第嗱，如果你用翻嗰啲右派嘅邏輯，Warwick喺英國排名第幾啊？8喎，係咪？係啊。OK，全世界排名第幾啊？係10幾咯，我記得。全世界，Warwick有冇咁高啊？呢個第一樣。OK，第二樣佢讀咩㗎？英國文學咯，咪係咯，係佢點會識答通識嗰啲題目啊？唔係你講，阿哥，佢除咗講係英國好撚勁啊，個皇室嘅成員即係人哋有禮儀啊，嗰啲咁嘅英國嘅咪屌佢真係唔識㗎，大哥係咪先？即係你對佢嘅才智係期望太高啊！係你以為真係才智乜春都識啊？屌！即係你講戀上關係又得，你講行走天下又得，拍戲又得，炮打司令部又掂啊！跟住講埋匪類都得咁樣。喂，大佬啊，呢個係咩人嚟㗎？係咪先？即係我就唔信，即係呢啲所謂嘅名牌大學之餘，亦都唔信咧。呢個世界真係有通識㗎。係。喂，有準備到咪通識咯？係咪？大軍閥好簡單啫嘛！我有準備嗰次咪講得好咯，冇準備嗰次咪講得唔好咯，咁簡單啫嘛。跟住考試嘅目的就係咩咧？我而家 set 咗個題目俾你，你就答我啲答案出嚟啫嘛。係 model answer 係咪啊？喂，邊個唔睇 past papers， 邊個唔操 past papers 嘅話，係好難考到嘅。係嗱，第一屆就冇得講，係咪？當年我哋都係噶啦，你唔捉題目你點讀啊？哥，係咪先？去到大學嗰 level 唔同，係咪啊？即係有少少俾面派對，如果你做學生會嘅時候，係咪有鳩吹嘅成分喺度，總有。但係我覺得
黃之鋒嘅現象帶嚟嘅第二個問題係咩咧？係對香港嘅運動，就係香港不斷尋找英雄。係啊，喺個運動裏邊不斷尋找英雄，呢個先係我哋成個運動嘅問題啊！咁你對嗰個領袖有要求啊嘛？你覺得佢自己本身個形象其實係等於佢自己本身，即係你作為一個領袖嘅代言人咁滯啊嘛？即係其實喂，佢個成績係點樣？呢個代言人就帶俾呢個形象嘅又係如何啊嘛？佢嘅客觀效果俾到香港嘅家長係咩咧？嗱，你叫僆仔冇撚搞運動啊，讀書唔上，但係你唔好忘記喎，黃之鋒據我所知佢有讀寫障礙。係啊，所以佢已經好叻㗎啦。唔係啊，其實嗱，喂，有讀寫障礙嘅人，即係話我聽 Anthony 喺度 lead 我做節目嘅時候，屌我都唔知佢噏緊乜，咁我真係唔識答，係嘛？跟住你叫我 present 我都 present 唔到。咁你對於一個有讀寫障礙嘅人，佢咁樣已經係差唔多㗎咯噃。但我亦都唔會去到 D100咁誇張，就話佢嘅成績就係其實已經全部都係5星星㗎啦咁樣。即係我又唔覺得咁樣係即係好嘅。但係問題就係大家睇緊黃之鋒嘅成績喺 DSE 裏邊，其實大家都係有病啦。搞得好運動嘅人有邊一個成績會好㗎？嗰個真係天才咩？你諗下當年我哋嗰啲港大嗰啲學生會會長，大部分係 defer 咗一年嘅。咪即係其實咁講，assume 佢係一個神嚟嘅。係啊，assume 佢係一個神。兩者兼得，你先有資格領導呢個運動嘅。咁個運動咪就係出咗問題，就係因為你不斷尋找英雄咯。你諗下，你80年代尋找咩英雄啊？就係李柱銘、司徒華，係咪？當民主黨開始走下坡嘅時候，你就繼續揾緊英雄，就係公民黨嘅余若薇、梁家傑。好啦，唔得嘅時候就揾社民連頂咯，咪黃老邪咯，係咪先？黃老邪都唔撚得啦，嗰陣時候老蕭都頂住啦，係咪？即係都喺個網台裏邊噏下。喂，都唔得啦，咪揾黃之鋒咯。咁同埋咧，我哋當初點解會即係捧呢個香港點會捧黃之鋒啊，或者學文出嚟咧？就係因為佢哋係赤子之心啊嘛，而且佢哋係 nobody 啊嘛，同意啊，係嘛？即係因為佢哋唔係任何人，我哋已經係點解要捧呢啲人？就係因為我哋係唔信領袖啊嘛。喂，但係點解而家社會或者係媒體要幫佢做神先？喂，呢個係好大鑊㗎，係有病啊！呢個係香港嘅運動要成功。就係沒有英雄的年代到今日點解我哋失敗？唔係民主黨搞彎咗佢咁簡單，乜都要指意嗰啲領袖英雄啊嘛，大佬。咪所以 PK 咯。但係問題你好多人就係唔得閒，咁所以你先要揾個咁嘅 idol，揾個咁嘅 role model 出嚟做。呢個就係個問題嘅弊病嘅核心。如果我哋覺得我哋個個都係運動嘅參與者嘅，冇領袖嘅。不過今次你負責，下次我負責嘅話，呢個運動就會成功。咪呢個就係所謂，因為冇咗你都得。呢個就係參與式民主嘅理想嚟。有多嘅左膠，有所謂嘅不斷係追尋光環。佢俾人孖得咁緊要嘅原因就係佢永遠都要喺台上攞住支咪啊嘛。喂，呢個世界邊一個運動會冇咗個人唔得㗎？係咪？所以我成日勸自己退休嘅原因就係咁啫嘛。喂，冇陶君行仲好啦，呢個世界係咪？係喎。喂，點解你要俾佢責我啫？喂，大佬，我同你頂咗咁多年啦，咪算數咯，係咪？幾 happy 係嘛？冇領袖唔得，等唔等於冇呢個 command 唔得咧？不如我哋下一節翻嚟講呢個問題啊！講咩啦？花生當飯食，我哋最積極。你聽緊嘅係 hkpeanut.com 香港花生，我係卓佳佳 ，Hello。Gentlemen, welcome to Fight Club. 左右中間，拳拳到肉，只問是非不問立場，破擊會。花生當飯食，我哋梗係最積極，識聽一定聽 hkpeanut.com， 我係長毛。中環四海正事，古今中外歷史，盡在笑談之間。Value Plus CPA Limited 呈獻黨國笑談，主持譚志強、陶君行。路遙知馬力，日久見人心。破迷信，講真話。逢星期四晚9點半至11點，陶君行、
大軍閥。好啦，又翻嚟第二節嘅大軍閥啦。嗱，講到頭先咧，即係呢個成績嘅問題咧，阿土你仲即係仲有嘢未講完啊？係嘛？唉，差唔多噶啦，其實我即係覺得即係成績同搞運動叻唔叻根本就唔應該拉上關係。係拉上關係嘅人咧，其實背後有政治嘅目的，唔一定嘅。但係我覺得即係其實有一種病咯，其實係一種傾向咯，就係其實即係一種即係政治，唔係即係其實係當政治一種消費咯。唔係，其實講真。呢樣嘢其實應該係我哋係咁喎，因為我哋花生台啊嘛，大佬啊，喂，花生台啊，乜 Q 嘢都攞嚟炒花生㗎啦，即係想食下花生，係咯，係嘛？即係但係你變咗一個搞學運嘅人，除咗要靚仔之外，咁啊成績又好，喂，但係又咁講，搞運動又叻，係又有激情、有理性嘅一面。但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孭住學生嘅身份啊嘛，係。但係既然係咁嘅話，點解喂？即係全部香港其實都係有事嘅，係啊。喂，正常嚟講，搞學生運動嘅都係大學生嚟嘅，係咪先？係啊。而香港已經係去到一個階段，就係要靠中學生搞，係。大學生都唔得啦，係啦。你話我哋係咪有少少病咧？係，即係唔係講嗰啲人本身啊？唔關周永康社會病啊嘛，講緊黃之鋒事啊、周庭嗰啲事，而係我哋嘅社會係有問題嘅。唔係咁講，我哋將我哋嘅希望，將我哋運動嘅方向寄託喺一班中學生上邊咧。另一個問題就係呢個咪病咯？你成日屌嗰啲教主，其實你就係因為有個教徒現象先有教主啊嘛。冇錯，係嘛？即係你自己本身你就係想孕育啲小教主出嚟啊嘛。係嘛？你而家咁樣去做啲咁嘅新聞，啱啱先啊？即係呢樣嘢係即係大鑊啊嘛！呢樣嘢係。喂，咁另外咧，即係其實頭先你講個大學嘅問題咧，哇！我最近我見到即係呢個咩阿林記啊，係嘛？佢又講一樣嘢啦，就係話，喂，我寧願要呢啲，即係其實要一啲普通嘅大學，即係平民大學，好過要啲精英大學喎。喂，但係咁講，大學本身唔係一個精英教育嚟嘅咩？即係點解要建立一大堆嘅平民教育走去保護自己人？佢嘅立場其實好簡單啫，大家都睇到，你都睇到。佢從有得入啲內地人咧，佢一定揾到個位入嘅。即係第一個問題就係，即係你究竟香港作為一個國際城市、國際金融中心嘅大學，究竟應唔應該吸納全世界精英先？呢個已經唔關係，唔係即係世界城市、國際金融中心問題。喂，你係大學，你就應該要吸納全世界嘅精英走去。所以佢咪將自己係作為一個右膠變成咗一個左翼咯。呢啲喂，左翼嘅人又會話，即係我哋唔應該有香港大學呢個名嘅，好似當年咧，你記唔記得60-70年代嘅時候咧，法國咧學生運動嘅時候，咪將嗰啲大學名咪改晒嘅，就叫唔知咩巴黎第一大學啊、第二大學啊、第三大學咁噶嘛。咁等你哋唔好有個即係錯誤對某一間大學係嘅排名嘅期望啊嘛。你係咪想去到呢個咁嘅極端？但係對唔住，呢個係左派觀點嚟嘅。左派觀點就係有教無類。無論你乜嘢嘅階級，無論乜嘢嘅身份，無論乜嘢嘅學業嘅成績，你都可以讀大學嘅。因為點解咧？我哋相信咧，人能夠定勝天啊嘛。人好似有個主觀能動性，即係左派毛澤東咁講啊嘛。你可以有改進自己嘅空間噶嘛。喂，大佬啊，如果你真係右派嘅話，即係我只係講邏輯啫吓，我未必同意嘅。喂，你梗係吸納全世界精英嚟讀啦。你梗係想自己嘅大學嘅排名最高啦。你唔單止係研究成果，你揾最叻嘅老師。我理得佢係大陸人定係呢個美國佬啊？係咪先？我理得嗰個學生究竟係美國佬、歐美人定係還是係東南亞定係大陸佬啊？最叻嗰啲咪嚟我度咯。你可以覺得而家嗰個嘅比例嘅平衡，即係俾啲普通話人壟斷晒我哋嘅大學校園，你可以咁講。咁你咪多啲嘅吸引嘅政策。例如話10%、20%，呢個又係一個社會病啦，又係，即係你自從呢個即係阿老董，即係嗰陣時，即係呢個大學價85000係嘛，即係之後咧，即係其實你人人都覺得，即係其實大學學位 as a right more than 即係一個即係訓練即係精英嘅地方啊嘛，即係覺得喂，你變咗大學學位係一個人權嚟嘅，大佬，唔係話左膠做呢樣問題咯，喂，我係左膠，我梗係覺得呢個人權啦，我記得我以前。僆仔嘅時候，即係好辛苦先入得到，即係大專，唔好講個大學啦。我有一個 friend 同我講，佢話：喂，掃地嗰個大學生都掃得整齊啲啦。係，
做得乾淨，關事嘅，搞錯，呢個100% 反對。因為掃地嗰個佢係不甘於做掃地，所以佢成日諗住咧有咩，即係其實有一個騎牛揾馬心態，就不精於，即係其實係唔安定噶，係嘛？即係佢係唔會話即係甘於即係做嗰樣嘢啊，即係唔認命啊。所以其實佢心神恍惚，好似而家租新咁樣啊！佢幫你推咪，佢就諗緊卓佳佳啊！所以咪係咁播卓佳佳嗰啲 ID 咯。所以係咁喺度播啲 jingle 啊！真係，唉，呢個不能自拔。佳佳若雪，租新何處去？喂，你唔好搞大軍閥變成老炒花生先啦！喂，我想講個觀點就係咧，你知唔知喺美國啊入油嗰啲，就算係即係低下階層嗰啲，好多都讀完大學畢業嘅。呢個社會真係個進步基礎嚟，因為你唔係淨係攞張沙紙作為目標啊嘛，嗰張沙紙其實一個包裝嚟，咁我成日都覺得，即係所以我唔同意啲人話，我唔讀大學啦，我出嚟做嘢，諸如此類嘢，我唔同意㗎。呢張包裝係要嘅，同埋你個包裝嘅背後喺個過程裏邊，你點樣學識獨立思考先？點樣學識批判嘅思維先？係咪？喂，呢樣嘢其實係最難能可貴一樣嘢嚟嘅噃。喂，如果唔係，屌你！我哋個運動咪成日製造教徒咯，係嘛？佢講嘅嘢全部都係金句嚟嘅，係哲理嚟嘅，咪 PK 咯，係咪啊？喂，我哋點會有教徒一花生台？因為大家都講嘅嘢，我哋出大家係平等噶嘛。喂，你咁我次次講都係啱㗎，阿龍次次講都係錯㗎。喂，隔離台就係咁啦，係嘛？喂，大佬啊，我有研究嗰個問題，我有經歷過間問題，我梗係話自己啱啦。喂，但係你搞錯咗一樣嘢啊！係咪真係要個個讀大學啊？同埋我又唔覺得個個要讀大學，但係你每一個人應該有個平等嘅機會進入去，即係呢個大學嘅門檻係啱嘅。即係你有 Open University， 係咪？即係我只要我肯嘅話。你講緊 Open University， 邊個都喺度畢業嘅，阿 B 哥都喺度畢業。係咯，咁你有equal opportunity 啊嘛，每一個人都有機會啊嘛。喂，既然係咁嘅，我哋亦都唔應該係攞嗰個學費嘅高低嚟影響到我究竟有冇接受教育嘅機會啊嘛。喂，呢個先係叫左派觀點啊，對唔住。喂，唔係，但係更真正嘅左派觀點唔係話每一間大學唔同嘅性質都應該係即係 treat as equal，有個平等嘅咩？喂，專業訓練學院同埋大學，所以話即係你右膠嘅人，你點會講呢啲説話啫？你問左膠點解唔去喐嗰樣嘢？你真係好笑啊！真係大佬，喂，人哋唔喐你咪啱咯，係咪先？喂，你右派觀點就係相信精英嘅制度啊嘛，相信學而優啊嘛，喂，吸納最叻嘅人啊嘛，你都未點解調翻轉頭講㗎？你都未去到阿林記最終嗰個 point。喂，你唔中意大陸人，你要 criticize 嗰樣嘢係香港個收生制度有問題啊嘛。佢而家乜嘢都賴大陸人㗎啦，有啲人係咪 short 撚咗嘅咧？我話俾你聽嗰啲人，即係太陽喺東邊升起又同大陸人有關，係嘛？啲嘢由呢個地天空跌落嚟嘅地心吸力又同大陸人有關。喂，咁你嗰啲係一個好 cheap 啊，同埋好便宜，亦都係好冇分析能力嘅推論嚟㗎嘛？嗰啲嘢係冇邏輯㗎嘛，大佬係咪？即係我哋點可以即係見到呢個世界係咁啊？好多 like 㗎，一樣係，好多 like 嗰個先恐怖啊！係咪啊？你仲貼到埋落我哋花生台，我都廢 Q 事博你嘅真係，你真係黐咗線啊！簡直呢啲觀點係，你又喺呢度講，唔係咁我有咪，我有咪講啦，大哥。你咪你唔好去新比咁樣屈埋自己，鬱鬱寡歡咁，大佬真係搞到真係唔好。我唔會㗎，我唔會㗎嚇。你可以繼續駁我㗎，你可以繼續屌柒我㗎，你繼續可以洗我版嘅，大佬，我唔介意㗎嚇。我都唔會駁你，係咪？即係一個打10個咁啊！即係呢個花生台呢個點即係好似阿邊個咁樣啊，係嘛？即係呢個葉問咁樣係嘛？即係一個鬥10個，唔係咁，但係嗱，即係即係講呢個教育制度嗰個太多啦。嗱，最近咧，即係我見呢個咧，話即係阿蕭生咧，終於有呢個叫做係嘛？即係知音人咯。有人撐佢呢個軟皮蛇佔中咯。咩叫軟皮蛇佔中？嗱，軟皮蛇佔中咧，而家有班友咧就發起呢個即係叫做係流動佔中呢樣嘢啦。咁啊，聲援呢個和平佔中。係嗱，主力咧，其實我哋都覺得應該和平佔中咧，其實做主菜嚟嘅。咁而流動佔中咧，其實純粹係叫做即係係火一啲佢自己本身唔想犯法。亦都唔諗住，其實有咁大犧牲嘅人，
即係係嘛？即係喂，我哋每個人，如果我哋係諗住撐，即係其實即係諗住係支持呢個全民提名啊，即係呢個公提啊，係嘛？即係呢個咁樣嘅真民主嘅方案嘅話，喂，其實我哋係咪有好多唔同嘅一啲 position 俾啲人去做咧？其實就喂唔一定個個人都要做死事嘅喎。喂，點樣具體 operate 先？我想問，即係所謂流動嗱，所謂流動佔中其實承襲翻之前阿蕭生講嘅，即係嘅軟皮蛇佔中就係話，喂，我哋諗住就係話即係流動性咁樣，即係譬如好似話，如果我哋即係其實好似呢一刻，我哋係即係佔領呢個即係干諾道中咁樣啦。警察唔嚟，我哋唔走。係警察嚟嘅，我哋即閃，我哋就即刻去第二度地方去。即係其實係等於打游擊嘅戰略。係啊，打仗就得。係運動咧，喺香港嘅運動經驗咧，好困難。喂，但係呢啲 operate 唔到，因為點解咧？第一，即係嗰啲人唔係一定係 under your command 噶嘛。嗱，我舉個好簡單嘅例子，2010年3月6號，係啊，差佬警告我，佢話5分鐘之內，陶君行，你撤退呢啲人。哇！我點可以要求撤佢啲人啊？第一就係我應該諗緊呢個問題，第二就係啲人我講啊，都未必聽你講啦。係，因為你去到嗰陣時候個運動嘅 momentum 嘅時候，就係要死守嘅，唔係撤離嘅，係咪？咁你點 operate 啊？第二，啲人係事先有咁嘅心理準備啊嘛，同埋你要 under your command 啊嘛，咁即係點啊？即係話阿龍可能都要有個 walkie talkie， 我同佢講，喂，阿龍，好走咯。我哋要流動咯，但係你嗰個時候係成千上萬嘅群眾，好啦，我當你少啲啦，幾百有啦，更加唔會 under 你 control 啦。成班記者，你以為德輔道中可以去到干諾道中，干諾道中又跳去呢個即係皇后大道中？大肚，如果清多啲咩小組組長出嚟又得唔得啊？都難嘅，都難。有啲人第一，你而家喺呢個佔中運動裏邊，邊個係人，邊個鬼，大家係唔知嘅。有啲鬼可能係叫你夠堅持嘅咩？係咪先？呢個你不可不忽略嘅。所以我覺得你 operate 唔到所謂嘅流動佔中，除咗你喺技術層面裏邊，就係啲人你參加嘅人唔係你嘅人嚟噶嘛，唔係你嘅群眾。你咩群眾係有自己嘅邏輯同埋自己嘅方法噶。我去到嗰陣時候，喂，全部都係天安門嚟噶。天安門嘅邏輯係點啊？係唔走咯。係嘛？你舉警告牌，我梗喺度頂。因為點解你會俾人 backfire 噶？你一有牌嘅時候，你係走啊。第二就係嗰啲有部分人唔走咁點，係咪？第三，其實你叫人去褪去第二度，其實等於叫人散去。你記唔記得有一次黃洋達嘅做法係點？係啊，大家一齊喺油麻地度廟街拖劫啊嘛，拖完之後就話咩？大家零星打城市游擊戰啊嘛。但係呢個你當係鬼啦，係嘛？即係化整為零嘅方法，最後係佢會好快咧，你個運動係消亡嘅。係咪啊？即係你呢啲咁嘅 creative 嘅 idea，拍戲就得。拍戲就係因為點解咧？你全部都係我啲臨記嘅。你啲臨記 under 我 control 噶嘛？係咪？梗係做得到啦。就係真實嘅運動係做唔到啊！我話俾你聽。但係咁講，而家你見到嗰個快閃嘅行為咧，越趨成熟嗰陣時，其實你流動佔中就得，即係佢頭嘅俾個幾個 suggestion 噶嘛。其中一個就係大家用一張附咗席嘅八達通，就係咁喺呢個地鐵閘口嗰度係咁喺度磨啊嘛，磨到有人嚟為止先散啊嘛，咁樣。唔係佢個成個 idea 係咁嘅，就係話想成本低，係就效益高。因為點解咧？成本低嘅意思就係話咧，你起碼咧你唔需要俾人告未經批准嘅集會啊，或者組織未經批准嘅集會啊等等嘅嘢啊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喂，你所謂嘅成本低，你走嚟走去，只要你俾差佬 identify 到，係咪佢一樣可以告你噶嘛？係啊，同埋而家個成本有幾高啫？係咪？參與未經批准嘅集會，同埋協助組織未經批准嘅集會，每條罪係幾嚿水嘅。如果你初犯嘅話，OK。我上次認罪嗰單咪嘅咁咯，因為你都冇得打啦嘛，去到終審法院啊嘛，係啊，不反對通知書係合法噶嘛，係咪？咁幾嚿水啫嘛，咁咪成本好低咯，效益點解高啊？喂，你搞到差佬疲於奔命，因為佢拉你先疲於奔命啊！你諗下嗰陣時候，我哋講緊非暴力抗爭嘅時候，我話：喂，你抱你一個咁大籮嘅阿龍，喂，起碼都4-5個差佬啦，大佬你一放軟失手腳，你諗下你嗱，你出盡力嘅時候，你起碼100-100-100磅，係你放軟晒手腳嘅時候，起碼200幾磅。喂，大佬啊，再加個 Anthony， 喂，嗰4條友，嗰4個差佬都攰啦，喂，嗰個咪成本低，效益高咯，告佢咩啫？咁你話 Anthony 話屌我豪俾你咧，
幾嚿水，你咪告我咯。喂，大佬你告我嘅時候，你唔使寫法庭文件㗎，係咪？即係我 Anthony Low 係咪？大佬啊，喺有冇案底？其實呢啲有但係嗰個唔係會好影響，咪除非你諗住移民。或者你有能力移民嘅人就會 concern 呢樣嘢，但係如果你冇諗住移民，你都冇能力移民嘅話，你 concern 呢樣嘢嚟把春啊！嗰幾嚿水，喂，老實講，如果你去歐美國家，你都入唔得甩啦，係嘛？我參與集會 civil disobedience 嘅問題，唔係咯，我只係冇攞個牌啫，又唔係我組織嘅，我作為一個參與者，同埋佢告你機會好低嘅，即係除非你兩條傻佬揸住個咪出嚟喺度講嘢，喺度鼓動群眾，佢就有足夠證據告你啦。如果唔係，屌佢拉你翻差館，係你好慘，嗰7-8個鐘頭又冇嘢食，或者去廁所又麻煩，哇係嗰幾個鐘嘅咋，仲唔成本低，效益高嘅一樣嘢嚟㗎。對嘅政權嚟講啊，佢真係告你，其實佢都好煩啊。因為告得你嘅話，咁咪即係告嗰成千上萬嘅人。咪流動佔中佢仲有另外一樣嘢，就話佢值得去做嘅就係，喂，你而家講兵法有正兵同埋騎兵呢一樣嘢嘛？正兵就係講緊，喂，我哋真正係坐咗喺度啊嘛。騎兵嗰樣嘢就係，喂，趁啲差佬全部人就走去圍住嗰班真正佔中嘅人，我哋咪搞第二啲即係堵塞運動，令到啲差佬同意方向上我同意嘅，即係話如果嗱你而家有1000人。我當佢一落咗警告嘅時候，其中有300-400人咧，就由干諾道中咧就移咗去德輔道中，我係同意，係咪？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喺 move 個過程裏邊，你嘅走嗰300-400人，咁有幾多人流失咗咧？係咪？你唔流失30%，咁你得翻200零人。其實有時玩呢啲。第二就係喂。你估你叫嘅過程裏邊，除非你 walkie talkie， 就係呢個技術層面嘅問題啦。除非你或者事前我哋開定會傾定嘅，一齊化整為零，衝翻入去德輔道中，你係咪咁咧？其實係有難度嘅噃。其實係唔係？但係咁講喎。如果嗰日裏邊，即係如果我哋即係其實有個默契，一早定咗就係話第一站去邊度，第二站去邊度，第三站去邊度。即係嗱，如果一散嘅話，我哋即刻去 move 去邊度4散，但係我哋喺嗰個地方匯合又得唔得咧？難度高咯。因為當場你諗下，我哋大家已經抗日持久啦，你起碼捱咗幾個鐘頭，即係好似嚟嗰晚咁樣，7月2號凌晨咁樣，你由12點零1點鐘，係啊，一路捱到7-8點啦，係咪啊？啲人係咪真係嗰啲群眾係咪真係好似一隊軍隊咁樣，有 discipline，係咪有聽 command 嘅指揮？由呢一個干諾道中或者呢個遮打道行人公園、遮打道行人專用區走過去德輔道中咧，呢個係有問題。同埋差佬到時，喂，你之前話 plan 咗啫，人哋收唔到風啊，嗰度封晒咁點啊？喂，但係又咁講喎，喂，你講緊流動佔中嗰樣嘢，好多嘢係即係化整為零嘅行為啊嘛。你講緊喂有其中一個例子就係2010年反高鐵，喂，曾幾何時咪有20個人突然之間衝咗去馬路，然後再有人衝咗去禮賓府，跟住仲有人就去咗壽臣山道財政司官邸嗰度就走去抗議添。你令真正令到差佬疲於奔命。唔係，你一係就係你令到佢疲於奔命啦。呢個做法就就唔係話係成本低效益高嘅做法，呢個係你有 preconceived plan 嘅，即係事前你已經計劃咗，我呢1000人係點樣散法。係啊，唔係因為你見到嗰個牌啊，警告你呢個係一個非法集結啊，違反呢公安條例第幾條，所以你跟住你散 band 要去第二度。唔係，你唔好誤導嗰啲友啊！你以為咁樣唔係叫非法集結咩？咁樣都係非法集結，不過你走去第二度非法集結啫嘛。所以我同埋你都唔好個諗法就係人哋唔告你啊。佢照告得你嘅，因為點解佢圍晒個範圍啊嘛？你唔使擔心一樣嘢 civil disobedience 咧，就係大家都會預咗俾人拉嘅。佢所講緊成本低效益高一樣嘢就係唔需要太多嘅組織，唔需要幾百友，即係好似我頭先所講嘅嗰個例子咁樣。喂，但係如果你唔需要幾百友，10零20條友嘅啫喎。唔係因為唔係咁樣啊！嗱，而家你流動佔中其中一個要求咧要人多喎。話俾你聽，我有一條橋。流動佔中，我同阿龍都得㗎啦。2條友都得噶啦，加 Anthony 得噶啦，點咧？訓路軌係成個中環癱瘓，跳落去。做乜咁多友啊？金鐘站跳落去啊！係啊，喂，你肯俾人告就得噶啦，呢下。咪而家最慘就有幕門咋？係啊，唔使搞到咁複雜噶。唔係你金鐘站冇幕門，好似冇。唔係都有幕門有，全部有，而家全部裝晒幕門噶啦。使乜搞到咁複雜啊？東鐵就冇。你想癱瘓中環，另外一個辦法就係塞住
呢個紅磡海底隧道。哦，2架車得㗎啦，來回全個香港癱瘓。夠唔夠膽啊？唔使搞到咁複雜啊，因為啲群眾唔係聽你琴晚嘅。OK， 我哋3兜友得㗎啦，加埋租身得㗎啦。今晚唔做節目就落去瞓個路軌得㗎啦。唔通佢攞個車嚟撞我哋啊？係咪？開唔到市話俾你聽，個招隨時係咁咪打去中環咯，係咪啊？瞓唔到路軌咧，喺中環站嗰度咁咧，趁部車就開咗道門，大家喺度扮影撲街相咁樣得㗎啦。所以唔需要搞到咧係即係話以為咧大家係可以打游擊戰咁啊！嗰啲唔係游擊嚟㗎，真正嘅游擊係點咧？揸住2架車封住呢個海底隧道路口，再有配合嘅話咧，封埋東隧。咁你香港就癱瘓咗噶啦，成個交通係嘛？阿土嗱，咁但係其實人哋流動佔中嘅宗旨就係吸引啲唔想犯法嘅人啊嘛。唔好諗呢樣嘢，係唔係你嗰個前提已經係錯咗？唔好諗住以為自己唔冇犯法，唔付出代價嘅情況之下咧，你又可以爭取到民主，放棄呢個幻想。唔係我真係想即係打破呢個假說啦。係啊。你一定要係付出代價嘅情況之下，你先至可以令到阿爺驚，先至令到佔中係得到成功啊！而家個3子俾人哋不斷詬病嘅問題喺邊度啊？就係你諗住借呢一樣嘢嘅口號嚟同阿爺談判。我話俾你聽，你真係要同人哋談判嘅話，你真係要堅搞，唔係假搞。你以為係噏下呢個口號出嚟，人哋會驚啊？屌，咁我哋都識噏啦！我哋呢度4-5條友已經搞掂啦。我哋唔係啊，封隧道、封地鐵，20有得啦，20個勇士得，告得你乜嘢啊？咪違反呢一個嘅鐵路條例咯，係咪啊？曹仁超講得啱啊，即係上個禮拜都提過，爭民主唔係遊戲，要有最壞嘅打算，亦都要有犧牲嘅準備，所以佢就講就話唔該堅持到底。好啦，下一節翻嚟。花生當飯食，我哋最積極。你而家聽緊嘅係 HKpeanut.com， 我係陳淑莊咯。今日股海變幻莫測，要俯瞰政經形勢，揭開股壇迷霧。我雲圖、文昌、佑嘉、Martin 為大家睇清形勢，從多角度分析。花生台重點財經節目，逢星期5晚8點，股海雲圖。花生就當飯食，我哋係最積極。HKpeanut.com， 我係鄭經翰。走遍世界，帶你食盡天下。旅遊歷史帶出各地飲食文化。有我 B 哥同你講歷史，有阿威大聲帶飲盡各地嘅美酒。有我 Kevin 同你講飲講食。記得聽我哋行走天下。路遙知馬力，日久見人心。破迷信，講真話。逢星期4晚9點半至11點，陶君行，大軍閥。嚟啦喂，又嚟到大軍閥啦。喂，咁樣咧就有啲聽眾咧就叫我哋 comment 下呢個 Gas 764啦。喂，改個名好唔好啊，哥？係嘛？即係呢個佢就話呢個石鏡泉第764個 Gas 啊，石鏡泉今日就寫就香港少部分嘅社運人士令到香港內耗，令到香港失去金磚國家開發銀行總部。屌，石鏡泉講嘅嘢，嗰份報紙係咩啊？經濟日報。經濟日報係邊個人搞噶？嗰幾條友全部係當年70年代嘅國稅派嚟嘅，即係親阿爺嘅。麥華章嘅，麥華章啊，我都唔記得叫邊幾個啦。唉，真係喂，嗰啲咁嘅有死嘅嘢，你真係唔好，即係前提就唔好信。第二，你話令到香港內耗，其實共產黨咪令到香港內耗嘅主要嘅原因咯。咁多年嚟。喂，你應承咗一次又一次香港嘅民主政制，記得當年係講07、08啊嘛，97年10年之後啊嘛，佢以為可以收回民心之後咧，搞民主選舉佢都係贏唔撚到你啊嘛，最後結果係乜嘢啊？
最後嘅結果咪一次又一次咁喺度延遲咯。 2006年426釋法就3部曲變5部曲，咪係咯？邊個搞內耗啊？喂，老實講，你問我真係，如果唔係企喺即係運動嘅立場，企喺民主嘅立場都好，你當我唔係企喺呢一度，喂，你香港嘅政界都戇居啦。你房屋嘅政策冇人去研究，係咪？你香港嘅經濟發展冇人去研究，唔係有啊？你嘅教育政策冇人去研究。係咪？大家將嗰啲內耗就全部係講緊個民主制度裏邊，因為呢一個先係主要嘅矛盾啊嘛。有訴求你又唔回應，係嘛？屌，真係其實喂，有啲人嗱，我就唔認，即係50萬嘅，即係有啲人就話數過130萬，唔係130萬人遊行。係嘛？70萬人即係呢個投票，係嘛？即係喂，你而家你呢啲咁嘅嘢咧，就完全唔 Q 正視。喂，你呢個梁錦，唔係呢個梁振英，喂，真係發緊夢，仲喺度話嗰啲係有些意見，係嘛？即係將呢啲咁大嘅，你咪當有些意見咯。唔係我成日都話㗎，由佢啦，由佢講有些意見，你以為自己掩耳盜鈴，最後咧就覺得係冇問題，咁你咪將啲矛盾係不斷累積，最後咪總爆發咯。佢覺得你從一個運動嘅者嘅角度係最好㗎。你話我聽講係冇50萬人遊行 ，OK， 有乜問題啊？佢覺得你5萬咯，搞唔到啲乜嘢出嚟啊嘛！你哋嘅運動最終咪就係你氹自己開心啊！正如而家你所謂嘅搞反佔中嘅動員一樣啫嘛，係咪啊？因為華人民主宣咧星期6咧，我哋有個即係籌款晚宴啊嘛，咁我不斷 call 啲 friend， 就係幫我買嗰啲圍台啊嘛，係咪？咁啊，其中我打到一個就係醫學會嘅成員，即係孤隱其名啦，係咪啊？佢就同我買一張台嘅，咁我就即係八卦啦，即係唔好賣完張台就收線先得㗎。咁我喂有冇人動員你哋去即係醫學會走去要求簽名？有，不過我唔做呢樣嘢套。咁有骨氣？喂，我諗都諗到好簡單啦。第一，你咪即係將成個醫學界係分裂咯。你唔好當人哋傻嘅先得㗎。雖然佢都係即係半個建制派啦，或者搭咗。即係4/3個身入去建制派嘅懷抱裏邊啦。喂，律師朋友你識唔識啊？即係尤其係律師公會咧，呢扎人咧，即係其實一定好多咁嘅壓力啦。係啊，係咪？咁跟住咧，我揾咗個即係全國政協嘅，又係幫我買台嘅。咁佢就透露，唔係話你收共產黨錢？屌，我唔知佢啲錢係咪啊？咁我一圍台3600，咁你咪當共產黨錢咯，係咪？咁你幫我買啫，係嘛？你嚟唔嚟食唔關我事。收3600啫。咪攞共產黨錢反共有咩問題先？喂！佢講咗少少玄機啦，佢嗰日我談咧就講唔晒嘅，佢又俾我聽提名委員會咧確實係最後唯一嘅，嗰陣時候都未出嗰份嘅諮詢報告。好啦，佢話咧即係18學者嘅方案咧有得諗。咦？點解會係咁樣咧？佢講緊推公民，即係公民推薦嗰方面，係唔係啊？我今日見呢個方志恒，呢個18學者之一，佢係經常接觸啊方志恒嗰條友嚟㗎。佢話佢啊，佢吹得幾大我唔知啊。我又複述翻先，呢個即係呢個信報今日寫嘅，就話啊，即係而家咧，即係而家撐到行啦，又反佔中動員啦，喂，溫和路線冇得行咯，喂，唔對決唔得咯，係嘛？即係要話，即係呢個真係一定要搞佔中咁滯咯，一定要撕裂咯。喂，佢講啲同鳩毛頭一鳩樣嘅啫，佢有3點，我覺得係大家要再思考下。係咪㗎？嗱，我都會思考下，我全部唔同意喺初步嚟講嘅啫。係，佢話而家咧，阿爺咧有3個最主要嘅重點喺個討論裏邊。第一咧就係究竟佢想點樣過呢個政改方案？佢話咧上策就係公民黨同埋民主黨咧都係同意嘅。OK， 中策就係民主黨同意。再搭啲幾散人啦，即係例如咩梁繼昌啊、莫乃光啊嗰啲，或者李國麟啊、支流啦咁啊，當然最好咧就係民主黨同公民黨都同意。但係公民黨呢啲係好醒嘅，因為點解咧？佢諗住余若薇要參選啊嘛。係啊，咁冇理由我自己即係將民主之母之名係賣咗佢㗎。哦，即係比拉多嗰隻 I wash my hand。但係如果你用中策嘅話，喂，民主黨已經好大鑊㗎咯。9條友變咗6條友，咁點算咧？民主黨頂唔到好多板嘅，係咪？咁下策係乜嘢咧？下策就係搞掂幾個，即係好似我哋幾個月之前訪問鄭宇碩咁，其實佢已經 mark 實晒呢票嘅啦。一路我嘅諗法就係咧，你一定要 mark 實嗰幾條友，所以我哋係會同意咧，即係嗰次嘅電子公投裏邊咧，就話如果嗰個不符合so called 嘅國際標準嘅話，你應該係否決方案。唔係咁，你而家否則你就俾嗰幾個散人咧，就揾個位入咧，就通過咗個政改方案之後咧，咁我哋搞乜親都冇用啦。
係嘛？你封地鐵嘅路軌又冇用，你去隧道口講唔係即係搞又冇用。你而家阿戴耀廷嗰個方唔係即係戴耀廷嘅立場就係話，你起碼你要提出一個即係呢個叫做係符合呢個國際標準嘅方案。喂，俾我哋講先啦，即係你俾我哋接受先啦。國際標準嘅方案係好簡單嘅啫。咪即係18個學者啦，係嘛？唔係國際標準嘅方案好簡單嘅，即係你有公民提名咪就係 OK 咯。唔係，但係即係問題，阿爺就係覺得喂。我基本法寫咗，其實呢個係藉口嚟嘅啫。基本法寫咗話要用提名委員會嘅，公民提名咧唔可以自動入閘嘅。喂，佢都傻嘅。如果我定嘅標準，就算你話5萬都好啦，1% 嘅選民都好啦，1% 嘅選民係3萬幾。18學者公推嚟嘅，唔係公提嚟嘅。嗰啲學者其實根本就同佢學者嘅身份係完全不配啦。呢啲嘢我同阿龍，我哋坐喺度5分鐘都寫完一個方案係嘛？即係嗰啲係冇意思嘅，同學者嘅身份咧，基本上係即係不過你係俾即係攞住學者嗰個名就真係鳩寫啦。我正想講呢樣嘢係咪？即係冇意義嘅。真正如果你能夠接受公提嘅話，咁你即係接受政黨提名啦。我喺上一次立法會選舉裏邊，我哋幾個立法會議員喺唔同區嘅咧，梗係要係咪？攞到幾個 percent 為準啊嘛？係咪？嗰度如果係你有10% 嘅，就可以提一個立法會候選人嘅，其實都唔係好容易嘅，就係你有30幾萬票啊哥。其實變相同公民提名冇乜分別嘅啫。冇錯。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共產黨要死守呢條線，就係話。提名委員會係最後去篩選嘅一個工具，因為佢一定要控制嗰個提名，不能直接及間接被削弱啊嘛。提名好啦，我收到第一個風係咁樣啦，係啊。第二個風嘅講法就係話咧，而家嘅爭議點係在於1/8啦，因為所謂嘅你有1/8，即係如果有1200人嘅話，你有150嘅提名嘅話。民主派就梗係堅持呢樣嘢啦，即係唔係機構提名啦，係咪？最緊要入到閘啊！咁而建制派都食噶咯，建制派嘅講法就係咧3到4個人，如果係4個人咧，就即係300個提名；如果係3個嘅話咧，即係400個提名。OK，咁你真係玩完噶啦。泛民主派真係玩完噶啦，你點會攞到300-400啊？同埋阿爺要 control 1000人好撚容易嘅啫嘛。而家明知你贏唔到。咪俾啲傻佬放啲友嚟提名下你咯，徐錦堯即係走去提名呢一個梁家傑、何俊仁啦，我唔記得邊個啦，兩次都有啦。如果真係爺要吹雞嘅時候，你點樣吹到300票去提你啊？佢就話而家喺呢個1/8同埋呢個3、4個候選人之間係攞個中間點。咦？點解比想象中更加寬大咁樣嘅？因為即係根據阿林鄭提交嗰份報告，佢講緊普遍意見就係2到3個人嘅啫，差唔多啦。工聯會嘅方案你咪真係係 exactly 就係嗰個。如果你2到3個嘅話，即係話你要攞幾多提名啊？即係話超過400個啦，隨時過半數添，係咪？即係差唔多係機構提名咁滯啦。好啦，第3點，佢就話俾你聽，愛國愛港係真嘅。係，即係呢個 requirement 對阿爺講嚟講係真嘅。愛國愛港係等唔等於共產黨？等於，即係愛國愛港，即係暗示一定要共產黨，即係好似阿譚上次講嘅講法咁樣樣。冇錯，一係咧你就係共產黨，一係咧共產黨嘅女婿，一係咧就共產黨有你嘅把柄咁樣樣啊。如果你有支聯會背景嘅，唔使諗，係吓。如果你有機會贏嘅，就算你余若薇都好，唔使諗吓。但係有機會贏嘅湯家驊又點樣咧？唔係湯家驊可以接受。嗱，嗰個人話俾我聽，湯鳩毛頭係可以接受嘅。咦？點解會咁樣？即係話你民主派嘅候選人咧，唔會馮檢基、鳩毛頭嗰啲咧就 OK 啦。因為啲人唔會選佢啊，老實講。唔係，即係如果你擺個公務員上去，你擺個公務員精英上去，擺個舊電池上去，你 compare 落去一定唔會選佢嘅。係啊，問題就係佢有冇行政經驗，啱啱先係嘛？即係你好似上次邊個啊？上次曾蔭權對邊個啊？梁家傑。喂，即係你諗下嗰個我哋嗰陣時好似搞過嘅即係港大搞個民意調查啦。喂，嗰陣時啲人支持邊個啫？曾蔭權咯。係啊，60%幾啊。係 landslide 大比數支持曾蔭權啊！你2012年嘅時候啊，唐英年、梁振英搭何俊仁啊！如果真係俾佢投票嘅話，都唔會投何俊仁啦。唔好話佢睇完 AV 個問題啦，大佬矮成個頭，係咪先？都可能係梁振英啦。真係一人一票投嘅話，但係個認受性高好多啊嘛。但係爺係估到嘅嗱，佢亦都唔係蠢嘅。今日我可以贏到你啫。第日我點可以確保贏到你啊？係咪？即係而家佢最驚係余若薇啫。
嗱，你最大嘅可能性係咩咧？余若薇對林鄭月娥係咪先？喂，老實講，冇呢一個嘅安全係數喺度嘅噃，佢真係贏咁嗰時候咁點啊？係咪？佢最擔心嘅問題就係你變成台灣咁啊！即係當你當選咗嘅時候，你有認受性啊嘛，你同阿爺撐啊嘛。而家係1200人嘅時候嘅小圈子選舉，行政長官梗係唔敢同你撐啦，因為係人都知道。邊個祝福我就邊個贏得到噶啦。喂，但係咁講喎，喂，共產黨你睇翻佢2012年立法會選舉，喂，個安全係數係犀利到逐票都選到。喂，點解佢可以怕一個特首選舉 uncontrollable 嘅咧？真係我唔係好明喎呢樣嘢。對共產嚟講，佢點可以唔可以確保一個 controllable 嘅選舉嘅？佢真係輸俾你嘅時候，嗰件好大鑊嘅事嚟嘅，同埋佢點樣 assess 香港呢一個位置？香港呢個所謂嘅700萬人嘅國際金融中心，係不斷係輸出革命嘅地方嚟㗎嘛？傳統都係咁樣啊，係咪？傳統由康有為年代啊，辛亥革命、孫中山啊，到共產黨都喺香港起家嘅啫嘛。有咩事嘅時候就避嚟呢度，係咪？因為即係以共產黨角度係亂源嚟嘅呢個係冇錯。咁所以佢點可以放呢樣嘢？所以而家問題我哋嘅抉擇係咩咧？你要嗰啲先，即係何俊仁嘅諗法，殺咗你，我哋再繼續爭落去，定係還是我乜都唔要？到時咧就我繼續咧係累積嗰啲矛盾，等你即係中央同埋特區政府咧承受。嗱呢個我哋就係我哋嘅困局，殺咗個形式，有一人一票，咁你有個唔好處就係咩咧？就係咧你都確認咗咯。嗱，一國兩制嘅行政長官選舉就係咁噶啦，1200人可以幫你篩嘅候選人，好簡單啫嘛。你要定唔要？共產黨而家問你要定唔要？好啦，你唔要，乜村都唔要嘅時候，咁咪繼續咯。嗱，唔關我事。嗱，我呢個都唔係淨係收個所謂嘅即係全國政協嘅風啊。美國佬都係咁講啊。美國佬話佢而家如果識搞 PR 嘅話，你乜村都唔要嘅時候咧，佢就將個責任交咗俾你哋。係你咩都唔搞嘛，大佬，你少少都唔要 improvement 嘛。但係當然你問我到今日嘅諗法都認為咧，乜村都唔要咧係有數嘅。咁你個運動咪繼續滾落去咯。因為你個假噶嘛，佢先至有個理由。同埋你係變相確認咗呢個制度嘅合理性。第時你仲講咩啊，大哥？第二個諗法唔係就係話，唔係，但係咁樣講，我覺得呢個唔係民主黨嘅兩難嚟嘅，佢必須要咁做。而因為如果你真係過咗呢樣嘢，你之後你又冇辦法執政，你係做唔到落去，係嘛？即係喂，咁你等於你自己本身，喂，你民主呢個 issue 你唔好行落去噶咯，你冇飯食噶咯，大佬，即係你同我啲即係民建聯冇分別噶咯。喂，你仲使講政改啊？喂，政改就係你而家你 one issue party 嚟噶嘛？即係你唯一一樣嘢，即係你係說服到一啲選民去投你嘅理由嚟噶嘛？喂，但係我係白鴿嘅話，我反而會咁諗喎，應該要住先，因為喂你要住，慢慢係見到嘅 improvement。咪要咗你係咪等於你做一個永久嘅一個民主花瓶先？唔係咁嘅意思。你陪佢 run 個選舉，係因為要，但係你贏唔到嗰個選舉。啱啊！喂，正因為要咗之後，慢慢你就會養大咗群眾個胃口噶啦嘛。不過然後你越要越多啊嘛。不過今時今日嘅問題，阿爺搞緊反佔中動員咧，我都收到另外一個風嘅，又係幫我埋台嗰啲人啦。點？即係佢話你唔好介意，即係我哋即係真係簽咗呢個即係會動員啊嗰啲人咧去做呢一個即係反佔中動員啦。咁我都唔介意，不過係人都知道你收柯打噶啦，係咪？但係你可以睇到個趨勢就係阿爺而家好緊張啦。佢要開始咁樣吹雞。你由幾大地產商開始，再不同嘅專業學會啦開始喺度吹雞，其實佢係緊張嘛。係啊，啱唔啱？你應該反個角度嚟講，反個角度去思考呢個問題，就係佢而家係騰。因為點解咧？佢睇得到，即係堅定好、流又好啦，嗰70幾萬人嘅電子公投，跟住再加幾十萬人，我哋都唔知幾多啦嚇，幾十啦，我當佢，當少啲啦嘅車遊行嘅話，佢而家要開始搞反佔中動員，即係話我哋掂。咦？你應該咁樣分析個問題。我哋而家答嗱，你阿爺驚唔驚？佢使乜？即係要咁樣搞反佔中動員啊？阿土嗱，當呢樣嘢掂，但係而家個焦點咧，其實係走晒去，即係點樣去選咗行政長官度啊嘛？點樣選喺特首度啊嘛？喂，但係問題就係2年之後嘅立法會點搞啊？喂，冇人提過呢樣嘢喎。呢個咧亦都係大家真係大 Q 鑊喎。2016年嗰份報告講就比例不變，
咪係咯，咁咪真係 50-50，係啊，喂，即係你呢個保留翻分組點票，咪真係揾笨處。喂，同埋更咗一樣嘢，你見到2年之後嗰班立法會議員，其實佢哋都係提名委員會其中一個重要嘅組成部分啊嘛。咁既然呢一班人入邊，其中又有一半係功能界別，喂，咁嗰一班人，即使你有一人一票選到個預約未出嚟啊，你下面啊。都有班即係經民聯啊、民建聯啊嗰啲，佢即係其實喺度即係俾啲麻煩你啊嘛，到變咗到期時係即係阿梁美芬啊嗰啲嚟搞拉布啊，你唔撲街死啊！佢哋咪反對派咯，係好好笑啊！你唔好以為咧共產黨係唔熟悉咧民主制度嗰個運作啊，共產黨係明白嘅。我就算我投咗2屆，我係贏到你，我唔可以確保第3、第4、第5屆贏到你噶嘛。如果喺普選嘅情況之下，如果真係有公民提名、有政黨提名嘅時候，你真係開放個提名嘅時候，唔係俾佢夾住邊一啲能夠贏嘅，我就唔俾你選。佢係一件好危險嘅事嚟嘅，喺佢嘅角度係一件好危險嘅事嚟嘅。所以就算啊，而家有啲人，包括我覺得啫嚇，美國佬都覺得殺住先嘅，係啊，佢啲諗法其實係蠢咗嘅，因為點解咧？佢真係做到呢個篩選嘅時候，你以為將個矛盾係即係不斷係拉長咗佢？因為有啲人就話：喂，屌，我攞到幾萬個公民推薦，你唔通到時唔提名我？佢話我唔提名你，咪唔提名你咯。轉頭唔記得噶啦，係咪？仲有提名嘅時候，你要付出代價㗎，哥。你要寫你嘅中文名、全名、英文名，再加身份證號碼嘅，跟住簽個名落去㗎。佢呢係真嘅提名嚟㗎，唔係假嘅提名嚟㗎，哥。係咪先？喂，共產黨同你玩緊呢個遊戲，而家佢一方面咧幾個方法，我而家總結到嘅，一反佔中動員，將所有嘅專業精英同埋呢一個嘅商界出嚟同你鬥反撲，不斷咧去誇大，即係佔中嘅香港安定繁榮，此其一。此其二就係俾你聽，另一手就係殺咗先，殺咗你有數，係嘛？你仲有買過希望？係嘛？但係呢個陶傑有講嘅，呢個係假希望。咪陶傑我都屌過一次啦。唔係佢嗱，嗰次我咪就同佢喺中大嗰個論壇講啊嘛。佢話：屌我哋嗱，你要學下英國人嗰啲藝術啦，化繁為簡。化繁為簡係點咧？咁樣只要冇篩選就得啦。我話點 operate 啊哥？你真係唔係讀 social science 嘅人嚟嘅。我而家會問。佢好鄙視讀 social science 嗰啲人。我知，因為佢讀英國文學噶嘛，嗰啲人亂鳩咁吹噶嘛，大佬，屌，咁咪講到好 high 嘅咁樣嘅嘢嘛。我話點樣化繁為簡啊，哥？你點樣 operate 一個冇篩選嘅制度啊？你真係口號嚟嘅啫嘛。我話唔撚掂嘅時候，我去光明頂揾你陶傑啊，大哥。喂，真係篩完之後，我揾你陶傑咩？去光明頂，大佬冇噶嘛。係咪先？喂，雖然唔係化繁為簡嘅問題，你冇具體嘅制度話俾我聽，你有政黨可以提名得到，你係必然入嘅。公民提名你係必然入嘅。呢一個已經唔係一個民主選舉嘅制度，呢個係假嘅。係因為如果你真係有一個真正民主選舉嘅制度，就係話我哋嗰個提名，我真係有機會贏嘅人係唔會選唔到啊！唔好話 Anthony 阿龍我走去選啦，我哋梗係唔會選啦，大佬。我哋明知自己喺度嘥錢咩？係咪先？但個問題就係，我能夠贏嘅人參選唔到，呢一個就已經係有篩選啦。好簡單啫嘛，調翻轉頭嚟講，唔係讀英國文學嘅人可以答到你嘅，大哥。Warwick 嘅人就答唔到你嘅，嗰啲係鳩吹嘅咋。英國嘅制度都好清楚噶。唔係我頭先講陶傑咧，唔係講呢個 point。OK， 就係話其實嗱，佢咁講法就係話嗱，你而家你即係接受咗呢樣嘢，喂，即係講真，佢係基本上其實佢個 assumption 就睇死你，哇！你佔中係冇 Q 用噶啦，即係正如就係話係嘛，即係唔係你聽埋佢講埋先，好係嘛？即係好似喂，你 even 你唔淨止佢啦，即係好似呢個郭炳湘啊，佢都話啦，你佔中佔1-2日啫，好快玩完噶啦。喂嗱，但係問題就係話，如果你接受咗呢個方案嘅話，當你去到最後尾係一人一票，嗰個人係咁樣選出嚟嘅 ，even 嗰個選係梁振英都好，喂佢都唔會同佢都唔會同而家梁振英唔一樣嘅，因為佢已經係民意洗禮啊，佢真係要落街拉票啊，一票一票拗翻嚟嘅。佔中呢個運動唔單止係淨係爭取民主咁簡單，所以呢個唔單止係個手段，呢一個目的嚟嘅。啲有搞錯都係呢樣嘢，我一路都唔同意佢哋講法，就係話第一，你佔中係透過街頭運動、透過群眾運動，係 empowerment。係充權，我哋相信我哋可以改變呢個世界。我哋相信我哋用嘅透過集體嘅方法可以改變呢個世界。呢個就係成個運動嘅精髓喺度啊嘛！我唔係因為
我喺度嚇下你，用呢個手段，因為香港人有參與，冇錯啊。第二就係、喂，我哋會 come back。其實運動唔係好似嗰啲即係右膠嗰啲邏輯咁啊嘛，得唔得㗎？係唔得我就唔做。話其實最重要運動嘅精神係在於乜嘢？就話我輸完之後我會翻轉頭 ，I will be back。屢敗屢戰，冇錯。喂，呢個先係成個社會運動嘅精神嚟㗎。所以啲人話：喂，大佬你衝入立法會或者佔領立法會之後，咁個政策唔改變，咁你咪唔做啊？錯，繼續做，諗個另外一個方法做。你面對當權者嘅時候，你唯一就係你用你嘅智慧啊嘛。係咪？人哋有資源、有政策個權力，你就係用群眾嘅智慧啊嘛，去鼓動其他群眾啊嘛。所以如果而家宣揚一啲失敗主義嘅人，其實背後咪居心可測咯。喂，但係咁講喎，喂，你又點樣 comment 頭先阿 Anthony 嗰個 point 咧？喂，一人一票選出嚟嗰個梁振英，佢就要面對一個矛盾噶咯。喂，因為佢個 DNA 已經係因為一人一票咧已經改咗啦。係啦，因為佢喺個提名委員會嗰度咧已經係做咗手腳。係，你唔聽阿爺嘅話，你根本下一次攞唔到呢個提名。即使你有幾高民望都好。對香港人嚟講，我哋嘅脾性嚇，轉頭唔記得㗎啦。即係你覺得佢 even 係即係普選選出嚟，佢都唔需要向選民負責，做個樣啊。正如我哋但係其實如果有競爭啊嘛，嗱，譬如好似嗱，當年咁樣，即係呢一個梁振英，一個唐英年咁樣，你起碼會互揭陰私啊。你唔覺得香港人覺得自己投咗票㗎啦咩？喺個電視辯論裏邊，其實係㗎嚇，答咗啲港界民意調查，覺得自己投咗票㗎啦。曾蔭權對梁家傑嗰陣時都係咁樣添咯。你覺得佢真係加強咗認受性咩？我真係唔覺得係。少少，但係唔係你想象中咁多。因為嗰個提名權依然控制喺爺度。如果你唔聽話嘅話，你根本就攞唔到個提名。我會逼到你腳痛又好，即係胃痛又好，你都最後唔會參選。如果你唔聽話嘅話。好啦，如果你真係確認咗佢呢個制度嘅話，咁咪繼續跟呢個遊戲規則玩咯。佢只係俾全世界睇，嗱，我哋香港嘅一國兩制咧，就真係有一人一票嘅。咁但係喺背後邊一個去select你出嚟，去提名你出嚟咧？嗱，呢一筆我哋就唔好講啦。咁如果你確認咗啊嘛，你泛民主派上策幾散人，再加民主黨、公民黨，你確認咗啊嘛，咪做咯，係咪最好添？上策。好啦，中策民主都唔知頂唔頂得住啦，加幾散人個，所以咧，我覺得下策係最可能。如果我哋做得勁嘅運動嘅話，就焗到只係得下策，得嗰幾散人，去確認呢個方案，係嘛？咁我哋仲有藉口、理由，唔係藉口啊，理由係繼續同共產黨鬥落去。我從來冇同意過呢個制度，係咪？喂，我最有機會贏嗰條友，你就提名唔到，咁你就玩 Q 我啊？係啊！喂，大佬，愛國愛港你定嘅啫，咩叫愛國愛港啊？阿 PK 你真係愛國，我都愛國噶，係咪啊？我搞香港獨立咩？就叫愛唔愛國咩？你黐線嘅你都黨都係國啊嘛，你要愛埋黨啊嘛，係跟共產黨嘅指揮棒，嗰啲就叫愛國愛港，你唔好信佢啦，大佬。呢啲咁 weak 嘅定義。即係我哋又用翻 social science 角度點樣定義啊，大佬？你點樣 define 啊？點 operate 啊，大佬？愛國愛港，係咪先？好啦，咁時間差唔多啦，下一節再翻嚟。花生當飯食，我哋最積極。HKpeanut.com，我係譚志強。路遙知馬力，日久見人心，破迷信，講真話。逢星期四晚9點半至11點，陶君行大軍閥。好啦，又翻嚟最後一節嘅大軍閥啦。哇，我哋講咗3節香港喎，真係講下，係太多啦，大佬真係。我哋講下強國都冇時間。喂，其實我哋講國際咧，其實好少講大陸啊啲乜嘢。即係我哋今日咧就揀咗個話題啦。咁就係其實咧，喂，而家連咧美國咧，甚至係歐洲咧，其實都開始咧，即係其實哇，即係感受到呢種咁樣嘅，即係
即係蝗蟲嘅購買力咯。喂，會唔會？喂，大陸唔會買起呢個歐美㗎咁樣？喂，即係連嗰啲屋啊又買你，係嘛？即係公司又買你，哇！你以後即係你自己本身你做中小型生意係咪？即係中小企都做唔掂啊！你要幫佢打工㗎，又要幫佢供樓啊，係嘛？即係你以後你要買貴樓捱貴樓啊，搞唔掂啊！即係呢個咁嘅迷思咧。喂，即係而家咧，即係喺歐美咧就越吹越烈。咁咧，其實咧最近咧就其實就琴日啦、前日啦，就其實喺呢個呢個叫做 Washington Post 咁就有篇嘢咧就叫做 Chinese are coming, they would like to buy your house。大鑊啦！而家買你家園啦。其實好得意一樣嘢喎，你見到80-90年代咧，日本都係咁樣買歐美嘅嗰啲咁嘅地標，但係都未至於有咁樣嘅恐慌嘅喎。但係日本佢未至於去 promote 另一種嘅國際秩序出嚟啊嘛。佢唔會㗎，即係你中國就係因為其實佢而家佢比日本當年咁大威脅嗰樣嘢，就係其實佢可能會 promote 另一種嘅國際秩序出嚟啊嘛 ，challenge 翻歐美嘅秩序啊嘛。係嘛？即係令到就係話，喂，你而家唔淨止 challenge 挑戰呢個歐美秩序、固有嘅秩序，甚至乎係 challenge 咗美帝嘅，即係其實叫做係即係一個supremacy 啦。喂，你最大問題一樣嘢就係你 challenge 緊，即係其實美國嘅人民，即係其實美元嘅地位啊嘛，甚至乎係。不過我諗一個問題就係，究竟即係大陸係咪真係有咁多錢？即係如果你話睇數嚟講咧，其實你嗰個中國外匯儲備都係3萬幾億啫。如果你真係要買晒，即係外國嘅資產，係嘛？其實係要百幾億㗎喎。嗱，百幾萬億啊！sorry，呢個咧就係阿雷鼎明咧，就其實咧就早前即係5月嘅時候都寫咗篇文嘅，就係話喂，中國會否買起世界啊？咁啊買起全世界啊？係買唔到嘅，佢個論點就係買唔到，因為喂講真，喂你講呢啲你太 sentimental 啦。佢唔係你聽埋佢講埋先。嗱，佢自己本身佢係舉埋啲數字出嚟，就係話喂，而家你就係歐洲嚟講，總共嘅總資產你要買起要幾多錢啊？係要100萬億。而你事實上咧，喂，你自己講外匯儲備，你講3萬億啊嘛，係啊。嗱，如果講你自己本身大陸佢自己本身可動用，即係其實佢自己本身嘅積蓄嚟講咧，即係約略估計啦，其實大概差唔多30萬億到啦。咁但係你相對於成個歐洲100萬億，喂，都係30幾個 percent， 30零個 percent。佢錯咗啊！係原因就係佢唔知道咧，內地係一個即係貪污腐敗嘅制度。嗰啲錢就唔喺個政府嘅袋裏邊㗎。喺啲高官嘅手上邊噶嘛，大佬係咪先？喂，呢個就應該係一個好大嘅差別嚟噶啦。喂，如果你冇理解錯嘅，而家所謂嘅反貪腐嘅制度喺老共嘅手裏邊嘅，其實係個個官都有貪嘅。係不過問題就係你喺權力鬥爭之中咧輸咗嘅話咧，我就攞呢樣嘢嚟喐你嘅啫。咁嗰條數你計唔到嘅喎。係啊，你唔知點計喎。所以而家好多高官啊，如果你真係能夠咧係真係開誠佈公嘅話，知道咧究竟啲 offshore accounts 啊，offshore companies 啊，即係所謂離岸嘅公司同埋離岸嘅戶口啊，嗰度先係實數嚟嘅。所以如果你淨係睇外匯儲備，你係睇3萬幾億，係嘛？你點買人哋100幾億嘅嘢啊？你得佔咗其中3%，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諗下呢個周永康，佢俾人喐嘅時候話佢幾多錢啊？100幾億啊！100幾億人民幣係。但先至100幾億嘅啫喎，100幾億啫喎，一個周永康100幾億啫喎，其實低估咗噶啦，其實係咪先？即係其實起碼你共產黨條數就話100幾億面嗰條數啫喎，喂，即係其實佢上千億係一啲都唔難嘅喎，講真。我而家就諗起一樣嘢，就係你當年你記得喺清朝嘅時候，嘉慶年代咧，即係呢個乾隆之後，阿和珅嗰陣時候，記唔記得一個形容詞就係形容佢噶嘛，就叫富可敵國啊。而家共產黨嘅貪官就真係富可敵國。係嗱，咁講友都揸住100億人民幣。嗱好嗱，如果你自己本身個立論咧，即係其實你覺得哇，真正嘅威脅係來自啲貪官，而且嗰啲係逃官嚟嘅。喂，即係嗰啲咧，即係其實係即係個即係其實紛逃避呢個即係呢個習近平即係呢個習近平啦，呢個反貪風潮而走佬嗰啲即係資金嚟。喂，其實呢樣嘢佢啲資金係代表唔到中國官方嘅，所以變咗就係話。係嘛？即係你可唔可以即係變咗就係話呢啲代表到代表到嘛？因為點解咧？當權嗰啲人先至唔會俾人哋即係喐你係呢個貪污腐敗啊嘛。但係你走佬錢嚟嘅，但係你用 offshore company 先係所謂離岸公司，再用離岸戶口，完全係 check 唔到嘅。係係咪先？佢唔係淨係走佬錢嚟㗎，佢真係要買起你嘅。喂，我用好多種辦法㗎嘛。係。
係咪先？呢個就係其中一個辦法，令到佢能夠控制到即係歐盟嘅地區嘅一啲嘅資產，同埋美國地區嘅資產。唔係用政府嘅名義去做嘅，如果係做嘅話就。但係咁樣客觀上嚟講，佢咁樣買起全世界，喂，你變相咪即係掏空咗中國自己本身嘅國力咯？啱啊！絕對係。你老共而家喂，你老共而家你周圍去辣，即係話表面上嘅經濟合作同不同嘅國家去簽嘅，例如習近平上咗台之後啦，你又去咗英國啦，跟住去南韓啦，又同俄羅斯傾啦，去埋呢個希臘。係嘛？跟住你又搞金磚五國嗰度啦，係咪先？喂，老共其實即係做緊個勢，佢都唔係即係話好似你講，就係話單單係同呢啲外國簽訂啲合約就係。其實係下下都10年至20年嘅臨完合約咯，係嘛？即係喂，佢只係俾國人睇，我嘅諗法就係嘛？俾國人睇就係話咧，我共產黨嘅政權咧能夠千秋萬代。我佢傳統嘅嗰種外交方法，呢個可能就係其實佢嗰種 anxiety 啦，即係尤其係習近平嗰種 anxiety 啦，就係話，喂，你自己本身上台之後，佢自己第一要務就係其實幫共產黨續命啊嘛，即係唔可以做一個即係最後嘅君主啊嘛，係嘛？即係可以共產黨喺佢嘅當權裏邊倒台，即係佢唔可以做，佢唔可以做，唔可以做崇禎，唔可以做光緒咁樣樣。喂，咁變咗就係話，嗱，對內佢就打貪。係嘛？即係用盡一切嘅方法去自己顧權，對外嘅就派錢同埋尋求啲長期嘅經濟合作機會。但係問題你對內嗰種咪反貪，差唔多內戰式嘅做法，佢而家咪逼到全各種唔同嘅裸官、逃官，佢哋咪就係掏空咗中國國力，然後就走去咁其實令到即係其實國內嘅社會更加不穩。喂，如果你真係咧一個關心人民嘅政權咧，其實你應該係內地大把社會問題啦。係咪？你公共政策上，無論醫療又好、教育又好，個貧富嘅差距又好，點解你唔使錢喺嗰啲咁嘅地方？所以咧，你使咁多錢喺啲咩維穩啊？同呢啲嘅外國嗰啲係冇經濟效益噶嘛？嗰啲係賄賂嘅工作嚟噶嘛？嗰啲反而係打擊緊你自己本身國內嘅 productivity 啊嘛，即係經濟上下。咁但係你減低社會矛盾喎。喂，你減低人民對你嘅共產黨嘅怨恨喎。係咪解決到我哋嘅當前嘅生活嘅問題？點解嗰啲你唔做咧？中國傳統有句說話嘛，大道廢有仁義啊嘛，解決咗教育嘅問題，咪即係令你哋認識咗共產黨有幾腐化咯，唔會咁樣做噶。唔係，同埋咧就係其實咧嗱，你講到即係話你國內問題嗱，其實呢樣嘢即係你講到即係話掏空咗國家，令到即係其實等於令到中國人越嚟越窮。即係其實呢個咧，之前阿希拉嚟講嗰句說話就係話，喂，如果你話就係講大陸人啊，咪你過20年之後啊，你過10幾20年之後啊，其實大陸人仲窮過啲第三世界國家人啊，唔出奇啊，即係咁樣噶喎。喂，你喺度吹到幾大嘅 GDP 都冇用噶，因為點解咧？就係你其實係計 per capita 噶嘛，係啊，係咪先？你如果計 per capita 嘅話，你除翻13、14億嘅時候，其實大家都好窮嘅咋。真正所謂先富起來咧，鄧小平嘅講法咧，其實只係嗰1零2億人喺城市嘅地區嘅啫，靠剝削嗰啲即係低下階層嘅人。去建立佢嘅財富，唔止一樣嘢，佢剝削埋個環境啊嘛！講緊咁多錢嚟講，你諗下改革開放嗰30年，喂，犧牲咗成個華南嘅環境先儲到嗰筆錢，而嗰筆錢最終係俾嗰班咁嘅逃官裸官同埋習近平一齊喺度搞鬥爭搞出嚟噶嘛？唔係嗱，即係其實呢樣嘢咧，其實我哋即係仲有少少時間。我唔係，其實再講多個問題先。喂，其實你而家你見到最近，即係其實你最近呢個金磚5國啦，係咪？喂，傾嗰樣嘢先大鑊，係嘛？喂，即係搞一個國際世紀大白象。咩大白象咧？就諗住就係話喺呢個秘魯同埋呢個巴西，即係分別建一個即係喂跨太平洋同埋跨大西洋嘅一個鐵路。喂，大佬，你搞個咁嘅工程，喂，你要幾多年啊？喂，你真係冇10幾20年即搞唔掂，因為佢背後嘅政治嘅考慮就係要對抗英美嘅金融秩序啊，係啊，係嘛？唔係英美，應該係歐美嘅金融秩序，係嘛？佢想建立呢一個，因為你無論佢印度又好、巴西又好、俄羅斯都好，其實唔係一個全世界裏邊嘅一個主流金融力量，係啊，係咪先？咁所以咧，佢而家要搞一個所謂嘅 development bank，係嘛？大家夾錢搞1000億，而家駐紮喺上海，咁其實就係想做緊呢一個突破呢個主流世界嘅金融秩序一個方法。咁但係個問題就係
喂，你嘥咗啲咁嘅錢去做啲咁嘅嘢，就係即係第一，人民幣強勢嘅情況之下，你輸出通脹；第二，你個問題就係你會繼續好似頭先你咁講，製造啲大白象工程咯，係嘛？你嗰啲所謂嘅 infrastructure，其實都係攤派緊利益嘅啫嘛，一嚟啦，俾緊啲財團嘅啫嘛。係咪？呢度係整條橋，嗰度係整個隧道，係咪啊？佢好似最近有一個計劃啊嘛，我聽講係嘛，就話要咩橫跨咩太平洋。咪就頭先講咯，就係話即係呢個橫跨呢個太平洋同埋大西洋嗰條鐵路。搞啦呢啲嘢，屌飛機都唔使搭。唔係，講係好緊要嘅，因為如果你真係合作咗嘅話，你係講到數以十年嘅一個合作關係嘅。你變咗你話數以十年內，你唔希望共產黨倒台啊？你等於係，喂，你同英國合作冇關係嘅，同俄羅斯合作呢啲嘢咧，即係你即係做個樣俾國內人睇，就話咧而家我嘅共產黨好勁，但係當你倒台嘅時候咧，你千祈倒台。唔係，但係當然俾咗大陸人睇，即係自己係強國一個現象。但係同時間令到同你合作簽訂咗協議嘅人嚟講，咪都唔希望你倒台啊嘛，係咪先？即係佢自己本身，哇！我同你搞咁多年，合作咁多年，喂，唔希望你有三長兩短噶嘛，係咪先？喂，你同我諗住買20年油噶，買20年嘅天然氣噶，以後邊個同我買啊？咁喺國際上邊，你咪可以睇得到就係出口向內銷咯。啊，係咯，係嘛？即係到時你有運動嘅時候，有所謂嘅人民力量嘅時候，人民嘅力量，人民的力量嘅時候，就外國政府、歐美勢力。都唔會直接撐你咯。喂，但係咁講，你見到啲咁嘅超級大白象，或者係抄下啲巴拿馬運河啊、蘇伊士運河走去睇翻。喂，第一佢哋真係搞咗差唔多成20年嘅，但係問題嗰20年，而且花費嘅係天文數字，係搞到個政府差啲破產，係爭即係各地差唔多有革命㗎當時。但係如果你啲咁嘅超級大白象係送錢俾人使嘅話，人哋唔會希望你倒台，甚至乎係會支持你繼續執政落去噶嘛。我對呢個講法係懷疑嘅，即係即使你個 contract 繼續有效都好，係啊，即係同邊一個當權者去簽其實冇關係，係喺國際政治上邊。當然你話我俾一數你到時即係有所謂嘅和平演變嘅時候，你撐唔撐我咧？咁係另外一件事啦，係咪先？即係你撐唔撐共產黨繼續當權咧？咁樣喂，但係外國都會考慮嘅。我繼續支持你嘅話，你嘅矛盾繼續加深嘅時候，邊個泵水啊？我不如等你和平演變咗之後，你一個比較平穩嘅政治環境嘅時候，真係安定繁榮嘅時候。唔係，但係如果我仲好灼水啦。但係佢如果佢而家同你買油嘅合約係一個賣國合約，係嘛？即係其實係高過 premium 嘅價錢去同你買油，係咪？喂，如果你和平演變，喂，當到其時，喂，你唔會咁激進嘅。即係就算我哋幾條友搞革命成功都好啦，你都諗暗電啲外國嘅勢力㗎啦，就算啦，我哋繼續買咯，OK，因為你 contract 啊，即係你起碼好似喂咁呢樣嘢似當年孫中山喎，係啊，喂孫中山就係乜都應承喎，大佬，包括日本嗰啲利益都係嘛，係咯，即係更加割讓東北利益㗎嘛，即係好鬼激進喎呢啲又，嗰陣時候5·4運動嘅時候係嗰個21條好似係。有一條係阿袁世凱簽噶嘛？係嗰陣時候，我記得就係因為要攞外國嘅貸款，係 that's why 我要出賣中國東北啊嘛，係嘛？包括革命黨嘅人在內都算數啦，係啊，係咪？係。喂，咁啦，即係剩翻少少時間啦，亦都講下呢個即係以巴衝突啦。喂，我哋好似第一次講呢個問題，哇！即係大鑊係嘛？即係而家即係呢個哈馬斯同埋呢個以色列係咪即係連年開火？哇！即係其實分別咧，即係其實一般嚟講啦，即係而家就係話，即係好多人都係即係同情呢個巴勒斯坦。喂，大佬，即係你根本就強弱懸殊，而且你俾人影到就係話衛報啊，同埋其他國際報章嘅影到你，喂，屌你連呢個平民都唔放過，喂，僆仔喺街裏邊走嚟走去，喺個沙灘你又炸，係咪喺個酒店走出嚟，即係自己一條友擺到明唔係軍人嗰啲你又炸。喂，即係根本上，如果你咁樣講嘅話，你以色列係輸 Q 晒，即係你喺呢個國際媒體上面嚟講啊，即係你過往亦都會有啲人點講啊嘛，就係話，哇，其實有啲人就係話，以色列你自己攞嚟衰嘅，如果你自己本身啲軍備啊，即係嗰啲即係火箭推進器啊，唔係擺喺啲民居嘅時候，喂，你點會炸 Q 你啊？係咪先？喂，講到尾呢個哈馬斯又係你拱上台嘅，喂，即係如果唔係你支持嘅話，喂，點解會喺你國會裏邊佔多數啊？即係要咁樣喎，
但係你諗翻個問題就係當年即係呢個巴勒斯坦嘅領袖呢個阿拉法特係死嘅時候，嗰陣時候都有好多即係國際嘅媒體好關心嘅問題，就係都好憂慮嘅問題，就係如果連阿拉法特你都唔撐佢嘅話，佢過咗身，其實最後一個 consequence 就係激進派上台，係已經實現咗啦，就係哈馬斯上台啦，係咯，係咪？跟住你就令到以色列更加有藉口係狂攻猛炸嘅時候，咁你個矛盾同衝突永遠解唔到嘅。但據聞係即係哈馬斯其實係呢個伊朗打手嚟噶嘛，即係當年伊朗嘅總理就係話過，即係要將呢個伊朗唔係即係呢個以色列從呢個地圖上面抹走啊嘛。呢個阿內賈德係咪咁講過？係內賈德係咁樣講，係講呢樣嘢啊嘛。變咗就係話其實基本上如果你和談裏邊嚟講，即係稍有成績，真係有成果嘅時候，真係有和平嘅時候，反而哈馬斯會騰啊嘛，佢自己冇存在價值啊嘛。但其實咁講，喂，佢自己本身已經上咗台，然後佢有個執政權嗰陣時，對佢嚟講，喂和談，然後我自己俾翻我嘅嗰個 political set 翻我自己嘅嗰個邊個係金主先 political agenda 咁更加好。如果個金主真係伊朗嘅時候，佢好難做呢樣嘢喎。你去到你執政嗰刻，你就自己真係揾金主啦，仲靠伊朗，唔好玩我啊，大佬！伊朗嘅唔係呢個哈馬斯嘅金主就係伊朗，咁以色列嘅金主係邊個先？美國。即係呢個美伊嘅代理戰爭，中東嘅矛盾到今時今日就係美國佬究竟可以放到幾多手？係呢個亦都係困局嚟嘅，係咪？冇得搞。美國嘅政壇主流嘅政壇一定係會撐以色列嘅，係啊。猶太人喺美國嘅社會裏邊族群嚟講，起碼有10幾20%。係。第二，所有有權有勢嘅人全部都係猶太佬。係啊。而呢一班人，我僆仔讀書嘅時候。即係讀 Bible 嘅時候啊，聖經而家冇得考啦吓，即係 Ethics and Religious Studies 啊。我哋讀聖經嘅時候，呢個上帝揀選嘅民族，呢個上帝揀選嘅民族咧，你覺得好奇怪？喺中東嘅地圖裏邊咧，其實佢所有嗰啲敵對勢力全部圍 Q 住佢嘅，佢都搞得掂。而背後撐場嘅就係美國佬，而美國嘅政治同埋經濟上邊嘅強人，全部都係猶太人。其實撐未必係叫撐嘅，佢會唔會其實根本上迫於無奈，係啲猶太佬、猶太嘅富豪 hijack 咗呢個白宮啊嘛？因為其實佢好多政治捐獻都係啲猶太佬度嚟噶嘛。仲有嗰啲 lobbyist 咧，即係負責游說嗰啲，咪就係猶太佬俾錢。你睇 Morgan Stanley 老細係邊個？喂，即係。嗰啲呢個即係又係猶太佬嚟嘅，其實係佢個 think tank 啊 ，Henry Kissinger 啊，咪又係猶太人係嘛？即係你所有嘅 key positions， 無論喺嗰啲嘅做 lobby， 無論係金主，無論係輿論上邊，都係呢班猶太佬去做呢一個嘅 key persons 嘅時候，咁你咪就係跟佢講，喂，你估共和黨同美國嘅民主黨收唔少呢一個猶太佬嘅錢？係嘛？佢點解喺咁嘅環境裏邊仲撐以色列？就係佢必然要撐，冇得選擇。同埋亦都有個道理講翻嘅，因為今次嗰個軍事行動就係哈馬斯嗰啲僆就綁架咗3個以色列嘅青年，殺咗佢。咁然後哈馬斯呢個似盧溝橋事變。其實似㗎，但似盧溝橋事變得嚟，而哈馬斯嗰邊就死都唔認啊嘛。佢話：喂，我都 control 唔到嗰班咁嘅友仔搞啲咁嘅種族報復，冇計喎。喂，你問翻個根源嘅問題就係總部報復嘅原因係邊度先？喂，你呢個以色列係當年嘅納粹啊嘛，大佬啊！你以色列狂轟猛炸都唔係今時今日啦，係加沙西俄死咗幾多無辜嘅人？係400年立國以嚟，大佬起碼打過4-5次。咪對猶太人嚟講，我由聖經讀起啊！嗰陣時候耶穌嘅年代啊，佢已經係即係要復國噶啦，猶太嘅復國運動啊嘛，搞咗2000年噶啦，係2次世界大戰，因為美國嘅強權係咪喺2次世界大戰裏面成為勝利國嘅時候，先俾翻個地方呢個以色列啫嘛。你諗下，當年耶穌嘅年代，點解佢俾人釘十字架上？我當呢一段聖經嘅故事係正確噶，係點解？因為耶穌當年俾人哋指控嘅就係，你除咗係反建制之外，另外一樣嘢最重要嘅就係佢係唔諗住我嘅國度唔喺呢個世界上邊啊嘛。佢諗住初時以為佢係猶太人嘅君王啊嘛。你記唔記得佢比拉多最後尾寫個牌匾係寫咩啊？佢自稱為
猶太人的君王喺下邊啲群眾講啊，不過佢話我寫咗啦，係猶太人的君王算啦，大佬，係嘛？當佢係一個反革命分子啊，大哥，係咪啊？喂，2000年㗎啦，呢個嘅矛盾已經係啊，而係中東係解決唔到啊，係啊，係咪？你話劃多個地方俾佢，你俾翻個西岸同埋呢個加沙地方。俾翻呢個巴勒斯坦，但係佢貪得無厭啊嘛！呢個以色列人係咁，以色列人即係猶太人係最聰明嘅民族，係佢亦都對呢個而且佢最大問題就係話，其實有啲人 challenge 佢就係話，即係呢個我亦都覺得好啱啦，就係話，喂你即係你立國嘅時候，你諗住係立一個猶太人的國，而猶太人的國你自己本身嘅 value 係邊度嚟嘅？你係話要公平噶嘛？喂，但係你問題你個公平。原來你係藉住呢個歧視呢個巴勒斯坦人，喂，你嗰啲係 suppose 係原居民嘅人，去到嚟即係俾你哋即係呢個猶太人去公平，喂呢種公平，喂係咪偽善啊，大佬？同埋你諗下以色列猶太人係信咩宗教啊？以色列猶太人猶太教咯，冇錯啦。猶太教係 base on啲咩嘅？舊約聖經啊嘛，舊約聖經裏邊嘅上帝或者天主，佢有幾兇殘。哦，你就睇得到點解猶太人會做埋啲咁嘅嘢啊？咁啊最好就即係呢個係嘛，即係呢個挪亞方舟啊，拯救呢個猶太人，再整一次即係全球嘅大係嘛，即係呢個大水災係嘛，即係浸 Q 死巴勒斯坦人最好啦，係咪？唔係啊，佢準備咗噶啦，你諗下喺西岸嗰度起一條咁嘅高牆喺度圍住啫，未至於浸 Q 死佢哋嘅，炸 Q 死佢哋啫，一泛濫就係噶啦。好啦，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好，拜拜。後日翻嚟嘅爐炒花生。